開 audio 先。Hello，我哋係 Red Pill Hong Kong。咁首先嚟講下咧，Red Pill 係啲乜嘢咧 ？Red Pill，大家對於印象嘅 Red Pill 係啲咩啊？有啲乜嘢啊 Matrix 嗰套戲。Matrix 啦，係啦 ，exactly 就係 Matrix 裏邊講嘅嘢啊。Matrix 裏邊我哋有藍色嘅藥丸啦，亦都有紅色嘅藥丸嘅。咁紅色嘅咧就係俾佢睇清事實嘅嗰一種藥丸啦。咁點解我哋要整 Red Pill Hong Kong 呢樣嘢呢？就為咗大家喺愛情路上可以認識多一啲唔同嘅嘢啊，認識愛情嘅真諦係啲乜嘢啊 ？OK， 因為好多人呢都會愛情路上行錯啦，或者有啲唔同嘅 stereotype 啦，令到佢哋覺得哇，點解成日拍拖都好似好唔順利咁嘅呢？點解成日愛情我都揾唔到一個好嘅人呢？類似呢啲問題啦。咁我哋 Red Pill Hong Kong 呢，就係會揾一啲方法同埋一啲 theory 去解決你哋嘅問題嘅。好啦，就係咁樣啦。好，第一個我係 Michelle 啦，自我介紹先大家。OK， 我係 Michelle。咁我嘅 background 就係我係00後啦，一個咁呢我係 single 嘅。OK， 好，下一個。我係 Rainy， 都係00後，都係 single 嘅。咁我係嘉瑩啦，都係00後，而家嘅呢個戀愛狀態都係單身。咁呢，我哋今日就有個嘉賓，呢個就係我哋嘉賓。我係 Natalie， 咁我90後，咁依家都係 single 嘅。好啦，咁呢，相信大家都有唔同嘅愛情問題嘅。咁我哋呢，每一集呢，都會揾一個嘉賓上嚟解決佢哋嘅愛情問題。但係呢，注意我哋 channel 呢，並唔係攞嚟當樹窿咁樣噶 ，OK？ 我哋唔係俾你攞嚟廢噏噶，我哋係呢，當你有一啲 exact 嘅愛情問題想嚟請教我哋嘅時候呢，我哋場外亦都會有一個愛情博士嚟解決大家嘅問題嘅，需要手出嚟睇下，需要手係啦，大家我哋場外都仲係啊，場外都仲有一個人喺度嘅，咁呢，佢就會專係攞 theory 嚟解決我哋嘅愛情問題嘅，就好似這樣。咁今日我哋嘅嘉賓 Natalie。你有啲乜嘢愛情嘅問題啊？有啲咩愛情問題？之前拍拖嘅時候呢，都盡量可能會擔心，因為會好介意出邊世俗嘅目光啊！即係譬如可能依家好多社會上會話你如果叫你男朋友帶你食飯啊，或者買禮物俾你啊，咁就可能叫物質啦。咁喺某程度上會限制住自己唔想 ask for 太多嘅。咁但係心入邊有陣時又會有把聲同自己講，如果可能連一份細細地嘅禮物，即係未必一定話要好貴啊，999支玫瑰啊咁樣嗰啲，可能就係生日食餐飯啊咁樣嗰啲嘅時候，都有陣時可能會覺得，如果問男朋友攞會唔會太奢侈呢？咁就有陣時好似限制咗自己拍拖上面嗰個誠實嗰個情況。咁但係如果你一開頭即係好似我對上一段感情咁樣，可能冇一開頭太過於謹慎，咁可能人哋認識你嘅時候都唔知原來你可能會有呢啲期望嘅，咁但係一齊咗之後，呢啲期望慢慢會可能多咗嘅時候，可能對對方就係個負擔。咁呢個就我覺得會唔會即係究竟女仔喺拍拖嘅時候，究竟有啲咩係應該可能可以要求男朋友，或者有啲咩係唔可以要求嘅，或者要求咗會太過分。OK， 我覺得你講嘅嘢就好似啲人會定義想要物質嘅女仔就係港女啊，係咪啊？有驚俾人咁樣講？都會驚嘅，係啦。即係一來你又唔想嘥男朋友太多錢啦，係咪？我會希望喺佢 afford 到嘅範圍內，可以收到有少少心意上嘅嘢咯。即係如果你可能我當你一個月揾得2000蚊嘅，咁你唔可以帶我出去食飯，咁你屋企煮，我覺得都 OK 嘅。又或者你買唔起好貴嘅花，咁你送一支俾我都係一個心意。咁但係我唔知，即係有個定義就係點樣為之 ask for 太多，點樣為之 ask for 太少。自己心入邊嗰個情就唔係好 clear 咯。OK，我諗乜嘢係問得太多先？問
問得太多嘅定義係啲乜嘢先？由男女關係雙方想要啲乜嘢嘅開始呢？如果我自己呢個情況，我想有個男朋友，即係如果我拍拖我男朋友嘅話，我會想對方可以 support 到我咯，即係無論你係 emotional support 啊，或者 financial support 啊，即係喺我需要你嘅時候，你可以 support 到我，咁我覺得就 OK 咯。OK， 咁通常大家覺得啦，普遍地，如果你覺得一個人問得太多，係例如攞啲乜嘢咧？俾我先啦，我會覺得係買名貴嘅嘢，即係有買有牌子嘅嘢咯。因為好多人都唔一定 afford 到之餘，佢呢樣嘢真係有名牌嘅係太貴，佢哋唔一定有呢個能力去 afford 到。但有啲人所謂嘅港女啦，都有可能係會覺得你唔買就係唔愛我咁樣。咁你哋覺得 ask 得太多嘅係啲乜嘢？其他例子？我覺得比較係，我覺得會係 ask for 係 emotional support 多啲咯。我覺得即係點講咧？你其實即係好似你啱啱講一樣嘢咧，我反而會想將個重點 focus 喺咁你一開始拍拖係即係為咗啲咩咯，同埋你雙方係期望要啲咩咯？即係好似你啱啱講話，會唔會驚俾人覺得你好似個期望太多或者乜嘢？咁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大家想呢段關係到底要大家付出啲咩咯？我喺我自己嘅角度咧，我就都幾清楚，如果係我男朋友，我會想去俾到啲咩我嘅。咁我又即係點樣講咧？我覺得自己唔算 ask for 太多，但係我都唔想降得太低自己個 standard 咯。即係我會覺得，譬如以前同男朋友有個例子，就係佢嚟接我收工，但係佢為咗慳錢，佢所謂嘅接我收工係連地鐵站個閘口都唔出噶咯。呢個咁我前男友都係咁啊。究竟係你搭車嗰10零20蚊重要啲，定係你嚟接我收工呢一個？即係到門口咁樣。係啦，即係如果我 ask for 你出埋閘嚟到我公司樓下接我嘅，咁係咪叫 ask for 太多呢？咁雖然喺我個價值觀嚟講，我會覺得搭車嗰10零20蚊好少啫嘛。咁但係喺對方嘅眼中未必咁樣諗噶嘛。咁喺我對呢樣嘢反對之前，我就會想為對方諗下，究竟我係咪應該體諒佢為咗慳嗰10零20蚊而唔應該唔開心呢？好多呢啲情況就會喺度諗緊壓抑緊自己嘅情緒。有陣時我會覺得正常女仔會可能已經即刻發晒脾氣啊，會話你嚟接我收工，你連閘都唔出，咁你知乜嘢？你都唔愛我嘅。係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我要理解對方個立場嘅時候，自己就唔應該有太多呢啲 complain， 咁就變咗將自己嘅情緒吞咗佢。咁但係久而久之，當我真係好需要 emotional support 嘅時候，對方好似就唔識得或者冇呢個自覺要去開解我嘅情緒咯。即係好多時我已經自己 process 咗啦嘛。係啦。咁但係調翻轉，我知道我要男朋友嘅，我想去俾到啲咩我嘅時候，反而我其實一路都唔係好知男仔究竟拍拖佢哋係為咗啲咩咯。因為依家好多時男女關係拍拖，以前嘅關係就可能個目標係結婚、生小朋友、組織家庭啦。咁但係呢個年代好多人都唔想結婚㗎啦嘛。咁如果唔結婚嘅話，咁呢一段關係入邊，男方究竟想喺女方身上得到啲咩呢？咁呢個其實係我覺得我仲係好 confused 嘅地方。OK， 我覺得你講呢樣嘢係好帶出到個事實嘅根源，就係啱啱講嗰樣嘢，就係男女究竟喺關係上想攞到啲咩呢？咁你哋講咗女仔嗰 part 啦，咁你要即係當你要了解成件事點解 work 或者唔 work，或者點解個男仔咁樣 behave 嘅時候，你就要了解埋男仔嗰 part 啦。咁
咁作為男仔，我分享下啦，因為我又唔係話邊方面嘅專家，但係我就即係飽覽外國嘅所謂嘅好多 Red Pill 嘅 content 啦。咁佢哋其中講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你要知道男女嘅關係咧，就人類歷史有幾耐，基本上就有幾耐。即係人類就演化到有雄性雌性啦。咁基本上你要理解依家男性嘅 behaviour 咧，首先你要諗翻究竟石器時代啊，好多年前啊，究竟最原始嘅關係究竟係點樣樣嘅咧？因為我哋個腦咧，基本上由石器時代到依家有文明開始，我哋人係即係進化係冇咁快嘅。咁簡單啲嚟講，我哋個腦咧同石器時代個腦係同一個腦嚟嘅。咁你諗下喺石器時代，男女點解會黐埋一齊咧？繁殖。呢個其中一個好簡單嘅原因，但係個問題就係點樣由呢一樣由簡單嘅兩性關係演化到變成一個會有 commitment， 然之後亦都會所謂我哋叫 monogamous 啦，中文就即係單一對一嘅關係咧。點解會咁樣嚟到咧？咁就梗係對於男方又有好處，對於女方又有好處啦。咁如果原始嚟講咧，男人最緊要嗰幾樣嘢咧，就係性需要啦，第一啦。第二就係咧，要確保到自己嘅後代繁衍到落去。咁呢個問題係對於女性嚟講係唔需要質疑嘅，因為你陀住個仔係肯定係你噶嘛，係咪？咁但係對於男方嚟講咧，就有啲唔同喎，因為人類好特別嘅，同其他動物咧就係咧，人類係可以收埋自己嘅排卵期嘅，即係其他動物咧，你可以一眼望到究竟佢幾時係排卵期，幾時唔係，但係人咧係好獨特，呢樣嘢係女仔係睇唔出嘅。咁對於男人嚟講，永遠都有個疑問就係、喂，究竟我個仔究竟係咪我嘅咧？咁樣樣。咁呢個啲人依家啲人可能會覺得，喂，呢個問題咁戇居嘅。但係其實咧，喺美國嗰邊有數據顯示咧，係基本上十個後代咧，有一個都唔係屬於可能結咗婚嗰個男人。10個有一個黐撚線，你諗下，你行到街上面望到10個一個，佢唔知自己老豆唔係自己老豆。其實個率係好高，即係呢一樣嘢，女人會做呢一樣嘢嘅比例係比大家想象都高好多。咁所以對於男人嚟講，呢一樣嘢都好重要啦。咁呢個都解釋到好多男人嘅 behaviour 點解，即係譬如男人點解咁介意你之前有幾多個啊？你身邊有冇其他男人啊？其實就主要係因為呢一樣嘢係一個好原始生物學嘅一樣嘢嚟嘅。咁啱啱講嗰樣嘢就係、如果男人想要嘅嘢係性同埋後代嘅話咧，咁其實結婚或者任何形式嘅所謂叫 commitment 嘅關係啦，即係公開嘅關係咧，其實對男性係冇實際嘅着數嘅。簡單啲嚟講，你俾佢搞你，其實對於男人嚟講，即係依家唔係個個都講後代啦。咁如果唔講後代嘅時候嘅話，基本上佢同你上到床，佢男人已經滿足咗㗎啦。我想問，係，但係男人你有 emotional support 都好緊要㗎嘛？咁你 as 一個男性，你喺你嘅伴侶身上獲得一啲 emotional 嘅 support，你都可以開心㗎。嗱，呢個係一個好女性嘅睇法嚟嘅。呢個睇法絕對唔係錯嘅，因為我哋人就係即係要想知人哋係點樣樣，我哋就諗自己㗎嘛。咁但係男女最唔同嗰個地方咧就係、男人嘅 emotional support 咧，基本上係同女性嗰個本質唔同嘅。OK。對於男人嚟講咧，有問題咧，男人唔會覺得講咗出嚟會好受咗嘅。男人反而會覺得佢反而會介意。當然啦，男人係需要揾人傾訴嘅。咁通常都係揾啲兄弟啦。點解揾啲兄弟咧？就係、因為男人好介意一樣嘢，就喺啲女人面前顯得自己唔掂。咁啊，又講翻石器時代嗰個時候啦，就對於女人嚟講咧，有一種好生理式嘅反應嘅，就係、例如你見到個男人喺一啲正常唔會喊嘅情況之下喊到飛起，或者俾人哋打鑊金嘅。咁喺呢啲情況，大部分女仔咧都會即刻對呢個男仔個吸引力少咗嘅。咁當然唔係會即刻覺得佢唔吸引啦，但係會扣分嘅。咁如果你哋冇經歷過呢樣嘢咧，你係好難可以就咁講到俾你聽，係一種好原始生理嘅嘢嚟嘅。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你喺講翻女人需要嘅嘢啦，除咗啱啱你哋講嗰啲嘢之外，就係另外一樣嘢就係物理上嘅保護啦。
或者感情上嘅支援、情緒上嘅支援啦。咁你既然要喺對方獲得情緒上嘅支援，咁佢情緒上一定要穩定過你噶嘛。所以如果你見到你喺嗰個情況之下，你冇咩情緒反應，而佢好大情緒反應，咁咪即係代表佢支援唔到你咯。好似佢弱啲咁樣。佢仲弱過你啊嘛。嗯、就另外就正如俾人打一身都係一樣啦。就係你睇住個男人俾人打到飛起，咁即係好明顯俾你睇到佢保護唔到你啦。咁呢兩樣嘢係會有影響嘅。咁成日咁講緊咩咧？係啦，就係話嗰個 show 情緒嘅係啦。你話男人需要情緒上嘅支援咧，佢更加介意嗰樣嘢就係喺女人面前示弱咯。OK，即係 kind of，如果我有啲問題搞唔掂，然之後我同女人講，我同我自己嘅女人講完之後，你係會令到自己嘅女人對你嘅，即係你會擔心啦。雖然你哋未必係咁覺得啊嚇，咁但係其實佢都係 show 咗佢弱嘅一面啊。咁呢一樣嘢對於男人嚟講係更加嚴重過所謂嘅即係情緒支援。所以即係男人喺社會嘅 expectation 就係要自己要頂晒啲嘢㗎嘛。咁當然冇人可以自己真係頂晒啲嘢嘅。但係對於男人嚟講咧，你見到啲男人中意睇嗰啲嘢，或者男性嘅幻想就係自己有幾強得幾強咯。然之後就可以 show 到俾人哋，即係唔需要靠任何人咯。你見到所有嗰啲，即係你睇嗰啲動作片啊，乜鬼嘢成啊，嗰啲主角嗰個 stereotype 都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呢個就係男女諗法咁唔同啦。即係你話男人需唔需要喺女性身上獲得情緒支援咧？我諗大部分男人會將呢一樣嘢擺到個 priority 擺得好低。即係當然，你作為男人有啲咩事嘅時候，你知道你另一半會包容你啊，或者會撐住你，呢一樣嘢係好強心針嘅。咁但係唔會係一種對於女人嚟講咁重要嘅嘢咯。咁嗱，我哋依家有晒個 equation 兩邊啦。男人需要嘅係性啦，同埋另一樣好緊要嘅，男人係需要寧靜嘅。呢一樣嘢咧，我係覺得真係中學要教嘅。但係好多段失敗嘅關係咧，去到尾咧就係因為女人唔明白究竟男人需要啲乜。其實男人係需要好少嘢嘅啫，真係。你俾到性，俾到寧靜佢咧，呢兩樣嘢其實你已經贏咗99%嘅女仔㗎啦。咩為之寧靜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喺度做緊自己嘢嘅時候，你唔好搞佢，你唔好餓佢，或者佢打緊機嘅時候，你唔好煩鳩佢。即係當然男人係好願意去服侍女性嘅，或者去取悅女性嘅。咁之前我睇過有一個 channel 佢講得好好，佢就話啦，你想個男人同你去某個地方，你同佢講啊 baby， 你想唔想去邊度啊？男人會好老實咁答你，唔想，我想喺屋企打機。但係如果你問佢 baby， 如果你同我去邊度，我會好開心。你將個 frame 成咁樣咧，就大部分男人都完嘅，因為你將嗰成件事變成你想唔想去嗰個咩地方，變成你想唔想氹我開心。咁好多男人聽到你想唔想氹我開心嘅時候，答案都係 yes 嘅。咁如果你嗰條仔聽到呢一樣嘢都冇反應嘅話咧，咁就好有問題啦。即係佢連最基本係啦，佢連最基本咁簡單嗱，你做呢樣嘢我就開心啦，佢都唔肯做。咁其實已經係冇咗愛喺度㗎啦。咁嗱，有咗呢個 framework，你就會明白到究竟即係你係用緊啲咩去換啲咩翻嚟。即係你買嘢，你都知啊，我俾幾多錢，我攞到件乜嘢貨。咁你要知道對方嘅即係個天秤嘅另一邊究竟係擺住啲乜嘢嘢咯。咁正如啱啱所講就係你哋話，喂，女仔有啲咩幾時會俾人覺得物質啊咁樣。咁調翻轉嗰樣嘢就係男人想要嘅嘢係呢兩樣啦。咁到女人想要嘅嘢就係你就係想要物質上嘅提供，情緒同埋物理上嘅支援啦。物理上嘅支援即係可以有咩事可以最好可以保護到你啦。咁當然我哋現代社會少咗好多物理上嘅危機嘅，即係你唔會無啦啦俾狼俾人攻擊咁樣，又唔會俾人攻擊少啲嘅。咁但係你都會想你嘅男伴係有呢個能力㗎嘛？係咪先？咁男人成日 FF 呢啲嘢㗎，男人成日 FF 話俾人打劫，我點樣英雄救美乜嘢成？係男人係有呢個天性，咁當然女人係有呢個需要。咁呢個係好基本嘅一樣嘢啦。另一樣嘢就係你講情緒上支援啦，其實男人就唔係好點俾到情緒，唔係好識點俾到情緒上支援嘅。不過通過訓練係 OK 嘅。咁跟住然之後就係物質上嘅提供咯，就講翻啱啱石器時代點解啲女仔會黐住男仔咧？因為佢打到獵啊，可以攞到嘢食翻嚟。佢有種 masculinity 喺度。係啦。咁masculinity呢個係一個更加深嘅 concept，呢個可以遲啲就談到，因為一講2個鐘嘅可以。但係就呢
家就喺呢個基礎嘅層面啦，我覺得就係、首先我覺得唔好覺得女仔要求物質呢樣嘢係一個問題，因為呢個係一個關係嘅基礎嚟嘅，係咪先？即係你女仔，如果你唔係要物質，咁當然物質有極端有唔極端嘅，即係唔係下下話哇我又要錶又要手袋又要咩成。咁但係女仔喺男仔身上攞到物質呢一樣嘢係好天經地義嘅嘢嚟嘅，因為你一個正常交易啊嘛。如果你個男朋友俾唔到物質上滿足你，淨係所謂俾到情緒支援你，咁都冇乸用啦。即係各位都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吸引嘅男人啦。咁好多時候女仔就會覺得，哇我唔係好介意錢嘅，但係我要個男仔有上進心。咁其實上進心呢樣嘢咧就係、其實就係即係你唔使依家有錢，但係我要你將來有錢。要有到錢。係啦，咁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本質上。好啊。OK。咁啊，呢個交翻俾 Michelle 你先。OK。又提出下一個重點。我諗一諗先。OK。我諗緊你有冇嘢我可以反駁到？係。有冇嘢可以反駁到佢嗰種 concept？你可以講下女仔嘅睇法咯。女仔嘅睇法 OK。As 一個女仔，我會覺得我原本唔會100% 覺得要物質係一樣天經地義嘅事先咯，因為我覺得即係 as 一個 couple 咁樣啦，你係要互相付出噶嘛。互相付出嘅時候，我就覺得可能 let's say 條仔好窮嘅，佢冇錢嘅，咁我仲要佢物質上提供嘢俾我嘅時候，我有一樣好 rap 飄嘅嘢可以，我又唔係反駁你嘅，其實我係講同一樣嘢嘅。係。點解你會咁覺得咧？就同男人俾人話淨係鹹濕佬，除咗對性之外，其他乜都冇興趣係一樣。呢個係一個異性男女之間咧，好似博弈咁嘅，即係你講緊整體啊，成個社會嘅男性性，成個社會嘅女性啦，係有種存在住一種隱藏嘅博弈關係。所以點解啲男仔會互相討論點溝女，啲女仔又會互相討論究竟自己男朋友係點？點解你會有呢種諗法咧？就正如男仔俾人話，喂，你唔可以下下淨係諗肉體關係啊一樣，係一個異性嘅 shaming tactic 嚟嘅。shaming tactic 即係中文應該點講咧？一種用貶低對方，用羞恥嚟控制對方嘅手法。例如咧？例如好簡單嘅啫，你同我講你要隻乜鬼嘢手袋， Okay. 我同你講你咁物質㗎。咁我想達到嘅目的係咩咧？就係通過令你自己覺得 shameful，而令到我唔使做嗰樣嘢。呢個就係一個 shaming tactic 啦。之後會經常出現呢個主題，你會發現好多你喺男人身上聽到嘅嘢，或者女仔講俾男人聽嘅嘢咧，係一個 shaming tactic 嚟嘅。就正如女仔話，喂，男仔你要負責任喎，呢個都係一個 shaming tactic。咁當然，即係我唔係講緊 shaming tactic 就係有，就唔代表本身嗰樣嘢有問題啦。但係係一種操縱手段，係令到對方唔想，即係令到對方有藉口唔做嗰樣嘢俾對方嘅原因。咁所以如果男仔講你喺心裏邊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就係因為你聽過好多次。你聽過好多次話，喂，女仔物質唔好啊，女仔物質乜嘢食。咁問題呢啲想法、呢啲講法一開始喺邊度出嚟？我覺得係啊，即係你會有咁諗咧。原來一路自己俾人控制咗。係啊，因為我啱一開始我都想問你咧，就係點解你會覺得俾人話你 ask for 太多？即係我未聽到你嗰個俾人話係咁，邊個話你咧？邊個係咪有人咁樣話過你？定係我哋一路接收到社交化啲 concept 話，哦，做女仔唔可以咁嘅。冇錯。而家你香港，如果你追求物質，你就係港女。即係我一開始我想澄清翻呢個位就係、大家點解我會問你？大家 ask for 啲咩？就係邊個話你 ask for 太多咧？即係嗰個位就係、其實一路佢吞緊粒個社會呢個社會呢個 IG，所以呢個就係一個 rap 飄嘅 moment。其實我以前啲男朋友就冇直接咁樣同我講過話，我咁樣做嘅話就太物質嘅，咁可能絕大部分都係嚟自社會啦。咁但係可能 for example，我以前聽過嘅就係佢會話我唔係搖錢樹咯，我身上面唔係生金嘅，即係佢會覺得我 ask for 某啲嘢嘅時候就係佢冇呢個能力 afford， 然後佢會覺得我難為佢，可能都係咯，難為佢咯，係啊。咁久而久之就會覺得因為嗰陣時其實我拍拖經驗唔係好多嘅，咁呢啲都係可能頭一兩次、第一兩次拍拖嘅時候嘅經驗啦。咁
我唔知道究竟點樣為之 ask for too much 定 ask for 即係一件 normal 嘅嘢嚟㗎嘛。咁當佢咁樣講嘅時候，我就喺度反思自己，我係咪問得太多啊？係咪唔應該要求呢樣嘢啊？咁樣嗰啲，咁可能久而久之就會同自己講唔應該問任何嘢咯。我明你個 point 啦，即係好似即使咁樣講都好啦，我都會有陣時覺得，即係我有個對象嘅話咧，let's say，我都會驚我問呢樣嘢係咪麻煩到佢，係啦或者係咪令到佢有 burden 咁樣咯？係因為好多時，我覺喂，得多謝樂仔 subscribe 啊！多謝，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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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我自己可能同自己性格都有關嘅，我唔係即係我好怕麻煩到人哋。如果我可能同佢溝通嘅過程中，我 sorry 打斷一下，有人問有冇右邊女仔嘅 IG？右邊右邊即係呢個。哦，有右邊女仔 IG，轉頭話你聽，真係睇埋先好冇？轉頭會公開大家 IG。係咯陣間會講噶啦。我啱啱過到邊啊？想睇多啲女仔記得 subscribe，想想見到佢繼續做嘉賓，再記得 subscribe， subscribe。真係講到係啊，可能同自己性格有關啲麻係啦煩女人。跟住可能喺溝通嘅過程中，我如果覺得或者我 sense 到佢好，即係有一個我好容易 feel 到人哋有一個拒絕嘅態度啊。即係我會好容易睇得出佢想定唔想做嗰樣嘢。如果我 feel 到佢唔想做嘅，可能我就已經佢未出聲之前，我已經會同佢講：唔緊要啦，你忙啊，你做你自己嘢啦，唔緊要啦，我自己搞掂啦，咁樣嗰啲。咁好多時呢啲情緒就會自己吞咗。咁我覺得喺一段關係入邊其實係唔健康嘅，但我唔知點樣去改善佢咯。嗱，我覺得啦，以我觀察，只要一個人好中意你，講緊係真係沉晒船咁好中意你。當然，我唔係講沉船係一個最壞嘅 term 啦，即係如果真係有一個人好中意你，佢咩都會肯為你做咯。即係即使遇過佢，即使佢俾唔但係咧，晒我知你，道啦，唔係啊，因為咧呢個可能係佢其中一個 love language 嚟㗎，就係你唔會想麻煩到人咯。係即係呢個係都係你對伴侶，即係唔好話你本身性格啊。我覺得可能係你對住自己男朋友咧，呢個都係你表達對佢愛嘅方法咯。即係你唔希望你太麻煩到佢，或者佢要額外為你付出好多嘢咯。係啦，嗱呢個其實啱嘅，但係呢一樣嘢就會衍生咗另外一個問題啦。當我乜都想自己搞掂嘅時候，喺男仔嘅角度，頭先你哋講話即係可能男性特質咁樣嗰啲呢，佢可能就展現唔到咯。即係喺男仔嘅角度，可能佢哋會覺得我太獨立啊，佢哋冇嗰種展現到佢哋男性魅力嘅機會。咁可能變相地佢哋即係點樣講呢？會覺得我好唔使佢幫手咁樣，好似唔需要佢咁樣。係啊，可能會覺得自己不被需要咯。咁頭一眼望你個感覺都的確係俾咁樣嘅。係啦，咁係咯，所以即係可能好多人睇外表會話哦，你身形好啊，或者你個樣唔差，你應該唔缺機會啊咁樣嗰啲。但係某程度喺呢一方面，對於男仔嚟講會係一個推開嘅信號咯，即係佢哋會覺得好難取悅我啊，又或者佢未必做到自己我要嘅要求啊，即使可能其實佢哋唔了解我。係啦，咁一齊咗之後，當然我會想依賴對方啦。咁但係因為佢識我嘅時候，佢已經覺得我係乜都自己搞掂噶啦嘛。咁到我可能真係想依賴佢嘅時候，佢就會覺得你之前都係自己搞掂噶啦，點解你依家要我幫手啊？我覺得會啊。係啦，可能會有呢啲問題出現咯。咁我個問題就係我想攞個中間點。我想俾即係我嘅男朋友可以又展現到佢男性魅力嘅一面啦，同時我又可以保持自己獨立，即係可以保持自我咯。我唔需要好似啲之前咪有套戲叫《撒嬌的女人最好命》嘅，跟住個女主角咪又係好強勢啊咁嗰啲，佢就係為咗個男仔去改變自己啊嘛。我就唔想話做到呢一個地步，我都想可以俾男仔有佢哋表現嘅空間。呢啲時候可能就要睇你識唔識扮蠢咯，即係咧，唔知之前睇過啲
話咧，即係你會寧願揀一個本身就係、即係本身係蠢嘅女仔，定係叻過你嘅女仔？我覺得呢個係嗰個位咯，即係可能我諗大部分男仔都會首選蠢過你嘅女仔先咯。但係依家好多人都中意姐姐喎，即係思想上成熟，同埋有好多嘢都叻過佢。中意姐姐其中一個原因，我諗姐姐 emotional 比較 stable，係又唔使點你波呢個就係啦唔使睇返落煩啱啱講安寧嗰 part。我唔因為對會咁於男人嚟嘈到講，安你。寧係好重要。係啦，即係我都好明白即係我自己本身可能性格都唔中意女仔太嘈嘅，即係好多太多尖叫啊，喺搭飛機成日聽到 BB 嗌啊咁樣嗰啲，我都唔中意嘅，所以呢 part 其實我係比較理解嘅。我覺得啱啱講嗰樣嘢好重要，就係你話究竟揀一個蠢過自己定係醒過自己嘅女人呢？咁其實調翻轉，我覺得呢一樣嘢應該係調翻轉問女仔，究竟你 prefer 一個聰明過你嘅男朋友啊，定係一個蠢嘅你嘅男朋友？聰明。OK，咁嗱，相信大家都唔使講噶啦，大家都希望男朋友即係各方面出色過嚟啦。咁調翻轉，對於男仔嚟講呢，男仔如果你問男仔究竟想揾一個聰明過自己定係醒過自己嘅女朋友呢？男仔嘅答案應該係冇所謂或者係冇諗過。點解呢？因為喺男人嘅心目中呢，佢會自然地覺得，即係如果我覺得一個值得去拍拖嘅男仔呢，佢唔會諗呢一個蠢過你定醒過你嘅問題，佢會希望自己有能力過你咯。即係佢調翻轉，佢唔係話特登，我揾個女仔蠢過我，等我易啲呃佢，等我易啲狂操到佢先。佢未必係咁嘅心態，佢純粹係諗一個需要佢保護嘅人，或者需要佢 provide 嘅人。咁調翻轉，如果佢係揾緊人去 provide 去付出嘅話，而你係醒過佢，咁佢自然可能覺得你冇咁需要佢。而咁樣去未必揀一個聰明啲嘅女仔，但係就唔係話啱啱講嗰種話好有惡意嘅心態咯，係一種好出於自然嘅東西嘅。咁單純係激唔起對方嘅保護欲或者係啦咩，咁你話保護欲呢樣嘢係咪超級重要？又未必嘅，因為即係全天下男人就唔係鐵板一塊嚟噶嘛。咁每個人大家有唔同嘅 mix 嘅，但係你啱啱講嗰樣嘢都好緊要嘅。你啱啱就話死啦！你啱講緊咩咧？我話佢識唔識扮蠢啊嘛？係啦，女仔究竟使唔使要特登扮蠢而令到佢滿足男人英雄救美嘅幻想咧？我覺得又唔使嘅。唔使驚，但係做因咗你就為會佢個概念係咧，如果我知你係特登扮咧，就只會覺得好空虛咯。因為個重點係嗱，其實你諗下成件事個重點係究竟男人係咪真係有呢個能力啊嘛？而你嗰樣嘢亦都係真係要幫喎。咁如果你呃住佢嘅話，咁就同男人呃你係同一個性質嘅嘢嚟嘅啫。即係個男人呃你，冇啊，我之前冇拍過拖，你係第一個。哇，我冇同呢個女仔聯絡，其實係一樣嘅 level 嘅嘢嚟嘅啫。咁所以你個 advice 就係，如果我將來即係有機會拍拖喺個 relationship 入邊，就應該係我係點樣就係點樣，唔需要專登扮蠢。冇錯，呢個我絕對係咁樣建議。但另外一樣嘢就我覺得係，但係啱啱你講嗰樣嘢都好係中 point 嘅，就係當你好獨立嘅時候，你的確係會喺傳統嘅男人眼中係會冇咁吸引。咁呢一個係事實。但係亦都唔係同你講嗱，即係好簡單，好簡單。我當你係百萬富翁、千萬富翁，好有米，靚仔嘅，唔係年紀太大，可能廿就會有啲唔實際啦，30零啦，我當你。咁眼前你有兩個女仔，一個係 M 記打工嘅，但係好乖嘅，唔係好出聲嘅。溫文爾雅，我當兩個外表一樣啊，一樣分數啊，唔好講啲咩 preference 嗰啲成啊。總之兩個女仔，你覺得係外貌上係完全一樣嘅。而另一個咧喺間公司度做啲唔知咩行政職位，有翻咁上下 management level 啦。咁你覺得個男人會揀邊個啊？我覺得會揀蠢啲嗰個。你哋咧？易操控啲。易操我可以覺得會揀 office 嗰個。嗱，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呢個又係男女之間嗰個想要嗰樣嘢嘅分別啦。啱啱我哋啱啱開 show 之前講嗰個題目咧，就係
究竟你應該揾一個有經驗定冇經驗嘅人？咁我覺得男女呢兩樣嘢咧，即係根據實例嚟睇啦，係調翻轉嘅。女仔係想要完成品嘅男人嘅，女人係唔想要嘥時間要去 train 條仔，又要慢慢話俾佢聽究竟有啲咩。大家女人都幻想，哇，一個已經係好識做㗎啦，所有嘢已經係因嘅，我覺得係有原因，係亦都非常之合理嘅。我唔係講緊呢樣嘢有問題啊，係冇問題嘅。但係調翻轉，男人點諗咧？男人係想要一張白紙嘅，所以點解女性嘅純潔對於男人咁重要咧？因為你唔識，佢可以用佢嘅方法 train 你，即係唔好講到 train 好似 train 狗啊嘛。因為一段關係其實即係呢個冇貶低嘅意義嘅，男女咧互相 train 大家嘅。咁但係男人係會 prefer 一個可以俾佢塑造到嘅女人，而女人係會 prefer 一個已經完成咗嘅男人。其實大家係啱啱好 match 翻嘅。咁調翻轉就係、是，咁你話嗰、那個喂 office 嗰、那個喂佢可能冇咁易俾人揀到喎。咁、個結論係點咧？就係、是、佢要揾一個可能佢又要揾一個再勁啲嘅男人咯。係啊，但係選擇唔多。冇錯，你越上就選擇，再加埋你年齡越大，亦都選擇會越少。咁然之後去到一個問題就係、是、其實依家好多過咗30歲嘅女人啦，亦都係事業有少少有成啦，之後就面對一個問題就係揾唔到適合嘅伴侶。簡單啲嚟講，你覺得有興趣嗰啲，唔係對你有興趣嗰啲，你覺得未到你個班，即係呢個唔係講話一個啲女仔好串嘅問題啊，純粹係因為你真係覺得呢一樣嘢，即係嗰個人可能真係未到你 level，咁可能係事實嚟。咁好啦，咁究竟點解會變成咁嘅咧？嗱，又係一樣好，即係一個 red pill 嘅理論啦。就其實由女權運動開始嘅，咁女權運動咧就其實分咗3波。第一波咧就大概係20世紀初啦，即係1900幾年、10幾年啦。咁第一波女權運動咧就係俾啲女性有機會出嚟做嘢嘅。咁其實呢一波女權運動其實已經都幾大鑊㗎，因為當時男人出嚟打一份工係可以撐起成頭家嘅，基本上啦。咁但係因為女人就即係當年有啲女人話：哇，我哋喺屋企好悶喎，冇嘢做喎，我哋都想做男人想做嘅嘢喎。咁就於是女權運動啦，咁啊搞到成堆女人就出咗嚟職場啦，又可以即係照做男人嘅 job 啦。咁個問題發生咩事咧？有讀過經濟學嘅大家就知啦。當你個 supply 多咗1倍，然之後你 demand 係冇變嘅時候咧，咁你價錢咪跌咯。咁所以點解依家我哋呢個社會咁痛苦？你一定要基本上要男女都一齊出嚟做嘢，先可以維持到生計咧。某程度上係因為第一波女權運動。咁當然我唔係覺得為女人應該要留喺屋企乜嘢成嘅，即係有啲人係咁樣諗嘅，但係我覺得未係必然嘅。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你拱晒出嚟嘅時，拱晒咁多勞工出嚟，其實最開心係啲老闆，因為本身佢要用100蚊先可以請到一個人，依家忽然間多咗1倍人數啊嘛，咁我自然我唔使俾咁貴啊，我出50蚊，你唔做下一個，其實好自然嘅。咁好啦，第二波女權運動咧就係講投票嘅，咁投票就呢個個人睇法啦，我就覺得男女投票，男女都可以有投票權嘅。投票啲人投票投得戇居嘅問題咧，唔係因為男女嘅分別，係因為佢哋自己教育程度問題啦。咁不過算啦，我哋香港冇人得投票，所以講嚟嘥氣。咁好啦，第3波女權運動咧，就係依家最大影響嗰一批啦，就係依家啲人成日話女權撚嗰啲，其實就係講緊第3波女權運動。咁啊，大家唔好撈亂，因為第1、2波即係我都覺得係正路嘢嚟嘅。雖然你話喂多咗workforce 出嚟，跟住令到人工跌咗，咁但係咁你冇理由因為人哋係女人就唔俾人哋做，即係呢樣嘢都好唔公平。咁但係去到第3波女權運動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大家各位不知不覺由細到大吞緊嘅 blue pill 係咩咧？就係同你哋講，哇，女人都要獨立，女人都要好似男人咁，男人做到嘅嘢女人都做到。好啦，咁個問題係咩咧？因為男女天生係唔同，唔單止能力上嘅唔同啦，仲要係大家想要嘅嘢唔同。咁男人可以頂到1個月1個禮拜返80個鐘頭工，做到黐晒線，然之後佢去衝職位，去做 CEO， 去開公司咩成。但問題女人有幾多人領到咧？女人因為佢天生嗰個受壓能力同埋你哋想要嘅理想生活係唔同噶嘛。咁所以當你聽咗女權講嗰啲嘢，話喂，男人做到嘢，女人都照做到喎。然之後去實踐，去爬你哋嘅事業嘅階梯嘅時候，去到一個年紀，你發現撲街啦！
我係咪真係想好似個男人咁樣樣咧？因為簡單啲嚟講，第三波女權運動就係 sell 你哋女人男人嘅生活方式啊嘛，就係去翻工，就係去升職啊嘛。咁對於男人嚟講，佢可以做10年嘢，做20年嘢，佢冇任何長線嘅伴侶，佢係 OK 嘅 ，emotional 上係冇問題。但對於好多女人嚟講咧，係頂唔到嘅。咁有人做過民調就係話，呢個世界上最唔開心嘅 demographic， 即係最唔開心嘅人種咧，就係40歲至到50歲冇結婚，即係單生身啦，冇細路嘅女人。即係佢哋調查啲人，喂，你 happy 指數係幾多啊？咁40歲以上冇仔女亦都單身嘅女人咧，係最低分嘅。咁個問題就係好多人就覺得，喂，啲女仔可能去到30零歲開始，佢會恨其他嘢，即係包括嗱，你哋年輕啲嘅就即係依家你未必有呢個諗法嘅。咁但係阿 Natalie 就年紀大啲啦，你會開始 feel 到，喂，我係咁樣行落去唔穩掂喎，咁樣嗰種感覺咧。咁其實最主要個問題係咁啊，因為第三波女權簡單啲嚟講，就係想將啲女人變成男人。咁男人唔係基噶嘛，佢唔想要另外一條仔啊嘛，最重要。即係當然，我覺得你個情況未去到咁極端嘅，但係個方向係咁樣樣。即係點解啱啱講話，喂，嗰個做高層嗰個女仔冇咁 likely 去俾人剔到咧，就係因為佢男性特質多過佢女性特質。咁當然女性特質唔係話，我要笨柒，我要低職位、低收入，純粹係呢啲嘢係男人唔係好 care 嘅東西。而你去 acquire 呢啲嘢嘅時候，你會慢慢咁樣冇咗自己嘅女性特質。我聽下大家意見先，講咗好啦咯。OK， 我嘅意見係唔係咧 Natalie 咧？你覺得點？你有冇 feel 到呢一樣嘢先？即係你有冇諗過？即係你有冇嗰種諗法，就係覺得哇，我冇啊，好自然地，你係做緊啲好。如果你睇翻60幾70年前，係一啲好男人先會做嘅嘢嘅，即係淨係講翻工呢個行為啦，或者可能你嘅 hour 同男人嘅 hour 係一樣啦。呢啲我哋覺得理所當然嘅嘢啊嘛。撇除你講翻工呢個問題啦，但其實我覺得女仔點解依家好多時會比較獨立或者會多男性特質咧？某程度係因為喺男仔身上男性特質都減少咗。同意，係啦，非常同意，就又係因為女權運動啦，因為女權成日話啊嘛，叫啲男人多啲表達自己啊嘛，叫你哋 emotional 啲啊嘛，跟住又話，其實男人喊都唔係咩問題嚟嘅。咁嗰啲係一部分啫，但係即係我相信喺香港就係淨係講香港啦，會留意女權嘅男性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多，但係點解相對地喺男性身上男性特質都減少咗咧？我會想探討呢個問題咯，但係喺女性方面，點解女性會男性特質多咗？就係因為打個比喻啦，譬如我覺得以我認識嘅男性嚟講啦，男性喺行動力上唔知點解係好似比女性低，某程度上啦。打個比喻就譬如係做家務咯，我諗呢個應該係呢個嗱，呢個大家唔同嘅，呢個死撚硬，因為即係我覺得呢個應該係非常非常之 common 嘅一個 topic 嚟嘅，就係好多時喺每一個家庭入邊，只要有男性同女性同居一室，無論你係阿媽仔又好，男朋友女朋友一齊都好，老公老婆都好啦，唔知點解男性喺做家務上嘅行動力係非常之低嘅。我覺得呢個要用另一個理論去解釋。我之前同女朋友探討過嘅。我覺得你係要揾一個同你即係可以承受污糟邋遢或者亂嘅人，係要同你個水平一樣。嗱，好簡單嘅啫。你講下做家務呢個問題啦。如果你係好整齊潔癖嘅，由你揾條仔係好瀨啡嘅，咁唔使問都知道發生咩事。咁唔好咁極端。OK， 唔好咁極端，調翻轉啊！你依家覺得你好整齊啊？你識嗰條仔仲潔癖過你嘅，咁調翻轉唔做家務呢個投訴就會變咗係佢噶咯。因為對你嚟講做家務係洗碗、洗衫，對佢嚟講，喂，點解你啲牙刷唔排到靚仔仔啊？喂，點解你嗰嚿嘢用完你唔擺翻嗰個位啊？喂，點解呢個遙控掣唔係90度角對正張台啊？
你明唔咁明啊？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磨合嘅程序。係啦，但係如果你咁有磨揾合到同磨合唔到啦。如果你揾到一個人係承受到污糟嘅程度係同你 exactly 一樣啦，咁咪冇呢個問題咯。即係譬如你洗衫籃咪抌喺嗰度，咪抌喺嗰度咯。跟住你條仔望到又覺得誒抌喺嗰度冇問題啊，搞撚啲。咁調翻轉喎嗱，如果你又頂唔順嗰樣嘢咧，你話喂啲碗未洗喎，跟住你條仔又覺得喂啲碗未洗唔掂，佢就去洗咗佢噶啦。唔係我嗱呢個乾淨程度對唔對等呢個係一回事啦。行動力呢個問題我係講緊，譬如唔好講大家個 level 一唔一樣先。唔係咁嗱，用結果嚟睇啦。如果你望到啲碗未洗，你係覺得好唔掂；你條仔望到啲碗個未洗，佢都覺得唔掂，但係佢未到唔掂到佢自己去洗，咁咪即係其實個 level 唔同。唔係我講緊你俾我講埋個比喻先係。我個比喻就係呢樣嘢應該都好 common 嘅，就係可能我當阿媽嗰個標準比較高啦，係同阿仔講話你間房成個禮拜冇執咯喎，係係啦，咁你幾時執啊？咁呢一個係一個溝通嘅 process 嚟㗎嘛。嗯哼咁阿仔可能打緊機嘅就得啦，陣間先啦咁樣嗰啲。咁好啦，咁阿媽如是者陣間又再翻嚟問啦，咁阿仔就話得啦，臨瞓前搞啦咁樣嗰啲。咁呢樣嘢係會一路推到一個點，就係阿媽嘅耐性都完咗啦，冇晒啦。因為個仔唔覺得唔執間房有問題咯，即係佢嘅頂到污糟嘅程度高過佢阿媽，所以咪有呢個 mismatch 出咗嚟咯。即係佢阿媽望到個仔間房咁樣，哇，好覺得好大壓力。個仔望到房嗱，冇問題還冇問題，但係當個阿媽同個阿仔講，阿仔係同咗阿媽講我會執啊嘛，佢係講咗佢會做呢樣嘢。佢應承咗但係我覺得會呢個係個行為嚟，唔係即係呢個係講嘅嘢啫。但係佢實際嘅行為係佢冇執啊嘛。咁係啦，佢就通過佢嘅行為去表達到佢真正對呢件事嘅 care 嘅程度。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同男女關係都好有關係。就係條仔同你講會做啲乜係廢嘅，你要睇佢實際做啲乜。咁個問題係，如果佢實際係冇做到嗰樣嘢，咁咪即係佢唔 care 佢講話 care 嗰樣嘢咯。即係所以啲女仔成日發脾氣話你都唔愛我，你都唔 care 我。因為佢真係唔愛你其啊嘛。實係啱嘅。係啊，所以你講乜鳩都冇用嘅。而調翻轉，如果佢真係愛你，你唔使講，佢自動做晒嗰堆嘢㗎。好似中咗好多把刀咁，背脊唉背脊插咗好多把刀咁。對唔住媽咪。真係㗎，即係因為你如果點為止，我話咩？大家對污糟嗰個容忍程度一樣嘛。你點知道對方對污糟嘅容忍程度係幾多啊？就係佢會做嘢嗰一下，你先知㗎嘛。佢講唔係作準㗎嘛。我覺得啲衫亂到 P 街，你又出咗街，我喺屋企，我頂唔順，我執鬼晒佢㗎啦。嗱，咁講翻喺男女關係入邊，你如果你一齊得耐嘅話，其實大家都會知大家個 standard 喺邊㗎嘛。係係啦，咁如果你知道對方個 standard 喺嗰度，然後對方已經可能同你溝通咗話，我差唔多到極限啦，你係咪會喐啦咁樣？咁但係對方都唔喐，係咪都歸類於佢唔 care？其實你啱啱講呢一樣嘢，都係因為你哋大家個對污糟嘅容忍程度唔 match 咯。唔係，但係喺一段關係入邊，如果大家都知大家個 standard，即係你而家唔係講緊家務啦。講緊都可以討論落去嘅，即係其實係一個即係有包含喺入邊嘅。係我嘅意思就係話，你大家都知大家個 standard 喺度㗎啦嘛。你明知你對你嘅伴侶或者對方嗰個 standard 已經差唔多去到 limit 㗎啦，咁你都唔喐嘅時候，咁就即係佢唔 care 你嘅感受咯。嗱，咁因為但係好簡單嘅咁呢個就唔關 level 唔 level 你基本上事啦嘛冇可能兩個人全部對晒埋一齊啊嘛。即係我講你呢個情況之下，就可能係你對嗰樣嘢嘅執着同佢對嗰樣嘢嘅執着 mismatch 啦。好啦，咁你想做嘅嘢就係你想將佢 bring up 到你嘅 level，咁佢想做嘅嘢就係你落翻去佢嘅 level。OK，即係我當你對某樣嘢你係6分 care，佢係4分 care，所以點解你兩個係咁嘈嗰樣嘢？因為你係咁講，喂，你6分得唔得啊？佢就話係咁話，你4分得唔得啊？好啦，咁之後咁你而家你要佢改變啊嘛，或者佢亦都想你改變啦，咁你就攞其他嘢做 leverage 去做呢樣嘢，去做一個交易。你嗱咁女仔有一樣好有效嘅 leverage 就係你嘅心情咯，因為男人係想女人開心噶嘛。咁你話喂，你唔做呢樣嘢，我嬲噶啦，我唔開心噶啦，或者你真係嬲啦。咁呢一樣嘢就係你正常啊嚇，你叫得喐男仔嘅動力嚟嘅。如果你攞呢一樣嘢嚟叫佢唔喐嘅話咧，
咁即係話你最有力嘅 leverage 其實你已經冇用㗎咯。咁即係段關係出現咗一個根本性嘅問題。正常你攞呢一樣嘢係應該叫得喐佢嘅，但係你叫佢唔喐。咁個問題就唔係出喺你究竟邊個想洗碗嗰度咯，就出喺究竟佢 care 唔 care 你嘅感受嗰度。咁如果個男人係唔 care 你嘅感受，你講到明你唔開心，佢都唔做嗰樣嘢嘅話，咁超有問題啦已經。因為責任感嘅問題。哎呀，你講責任感非常之重要嘅關鍵字，係因為對於男人嚟講咧，責任心係重要過情緒嘅。對於女人嚟講咧，情緒係緊要啲噶嘛。所以係有一樣嘢我就好想帶出嘅，就係女仔成日會講中唔中意一個男仔噶嘛。咁而女仔亦都會用中意呢一個字去形容男仔對女仔嘅興趣嘅。但我覺得其實個用語係唔準確嘅。男仔就冇所謂叫中唔中意，男仔係由興趣開始，然之後就係愛。咁中間呢一個步驟咧係主動要做嘅。點為之興趣咧？對男仔嚟講咧，求偶擇偶嘅條件係好簡單嘅啫。第一就係樣貌身材加性格係可接受。第二就係受你溝。咁受你溝呢三個字就係最難嘅，對於男仔嚟講。因為對於男仔嚟講，被拒絕係常態嚟嘅。對於女仔嚟講，調翻轉啦。咁好啦，咁啱點解tie到入責任呢個字咧？就因為當一個女仔三樣嘢加埋合到佢嘅要求啦，然之後亦都受你溝啦，咁然之後個男仔就會去做感情嘅投入啦。簡單啲嚟講就去開始投入愛啦。咁呢一樣嘢係責任係重要嘅感受好多嘅。個男仔唔會話嗱，女仔好擔心男仔，哇佢會唔會見到嗰條女靚女啲又中意佢啊？或者會唔會見到第二條女又花心啊？如果一個即係值得交往嘅男仔咧，佢唔會咁樣諗嘅，佢就係諗佢對你嘅責任，因為已經係定咗係你呢一個人啊。咁然之後對佢嚟講，責任嘅感覺係重要過究竟嗰一刻佢覺得你吸唔吸引咁樣咯。我想問樣嘢，係 let's say 一個女仔，即係一對情侶咁樣啦。一個女仔佢覺得應該負責任程度係 let's say 8分咁樣。一個男仔如果達到8分嘅責任感，就係代表佢愛佢啦。OK， 之後男仔，但係男仔本人覺得，只要我付出咗4分責任感，都已經係好愛你嘅表現。因為可能佢對其他女根本係0分嘅，但係因為我好愛你，所以我願意俾起碼4分你，4分嘅責任感你。咁但係條仔唔係唔愛佢噶嘛？咁嘅時候，但係條女就會覺得，我淨係俾4分我，你即係可能責任感俾唔夠，或者愛俾唔夠嘅時候，但係條仔又唔係唔愛佢嘅喎，但係條女就會覺得，你都唔做咩，你咪唔愛我啊咁樣。咁其實佢唔達標，你咪唔需要選擇佢。但係佢都唔係唔愛佢嘅喎，男仔，即係佢可能佢寧願佢原本。個問題係因為你依家啱一開始你講咗啊嘛，個女仔係要8分，即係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喂，數學測驗60分合格。你考20分，咁你同阿 Sir 講，喂，我唔係冇分啦，我有20分啦，咁你唔 pass 就係唔 pass 噶啦。嗱，即係有一樣好緊要嗰樣嘢就係，我哋追究男仔嘅責任嘅同時啊，都要記得啊嚇，啲男人全部都係你哋女人揀㗎，所以基本上發生喺你哋身上嘅事咧，係你哋要負責嘅，因為好簡單啫嘛，你唔俾條仔埋身，冇人埋到你身㗎。現代女性即係你唔使驚話俾人哋威脅你啊，或者物理上又好，情緒上又好，冇人可以束縛到你噶嘛。咁你哋揀嘅伴侶基本上100%都係你哋俾過門嘅嘢嘅。咁如果嗰條仔係唔撚掂嘅，而你又俾佢過咗門，咁個問題喺邊個度咧？即係你明知有個賊入屋，你唔鎖門，咁個賊入撚咗嚟，咁當然個賊係衰啦，但係你都有責任咯。但係條仔唔係唔愛佢喎，可能條仔原本連1分都唔肯俾嘅。但係而家佢肯俾起碼4分你。咁個問題就係咁點解一定要呢條仔咧？嗱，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如果佢唔達標，如果佢唔達標，或者佢以前達標，佢依家唔達標，咁點解你仲要同佢一齊咧？中意咯。嗱，所以就係啦，即係點解話女性係咁？嗱，女性當你感情主導嘅時候咧，嗱，其實我覺得男同女咧都要互相學習嘅。女仔可以有時可以學下男人解決問題嘅方法。男人都可以學女人解決問題嘅方法啦。咁呢個時候，女人就要學男人啦，就要理性果斷分手啦。嗱，其實我覺得，對於女仔嚟講咧，同女仔講責任係嘥氣嘅。即係咩意思咧？我唔係話全部女仔冇責任啊。
但係問題基本上呢個世界係唔會有女人係因為責任而唔揈甩條仔嘅。即係點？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好似男仔同女仔發生咗關係，係啦女方會要求男方負責任，負責任但唔會要求女方負但係唔會調返轉責任。哦唔係淨係呢個 context 啊嚇。嗯，就算嗱，我哋都知啦，睇翻美國數據啦，70%離婚係由女人提出嘅。嗯咁離得婚，你9成9又有仔女又有剩㗎啦。嗯咁男人係會因為仔女，會因為對呢個女人負責任而唔去終結一段好 toxic 嘅關係。但係女人基本上係唔會嘅。女人係表面上，女人係講到自己好感性，但喺感情方面咧，女人係叫做咩啊？女人係狠心好多嘅。你覺得條仔唔掂，或者條仔未即係以前達標，依家唔達標咧，通常女仔好快斬纜㗎。咁有時你唔捨得嗰樣嘢係咩咧？其實你唔係唔捨得條仔嘅，你只不過唔捨得你付出俾條仔嘅嘢嘅啫。哦，OK，你明唔明？即係有時好多時候點解會傷心，係因為你投入咗咁多時間同咩成，你唔想呢一個決定係錯，但係唔代表你對個男仔有啲咩希望。有嘅，唔係冇嘅。我呢個我有少少反對，因為我喺我身邊或者喺我自己嘅經歷入邊，我會覺得女仔去到某個位，佢哋係真係可以好狠心嘅。但係要去到呢個位之前，女仔其實經歷咗好多掙扎，然後係真係唔捨得嘅。係啦，就唔係話我已經覺得你條仔唔得，咁我就即刻斷。嗱，呢個都可以解釋到嘅。呢個就外國嘅 terms 叫 monkey branching 啦。你聽我講好多次啦。咩叫 monkey branching？ 就係啲馬騮咧喺度揈喺啲樹度揈樹嗰啲樹根嘅時候咧，佢哋係一定捉實下一條先會放上一條嘅。咁呢個係女性嘅點講咧？都係我覺得係一個進化嘅嘢啦，又翻石器時代啦。有一個唔掂嘅男伴都好過冇男伴嘅，因為你諗下，你喺石器時代啦，有男人畫咗地頭，喂呢個女仔係我嘅，咁你起碼其他人去覬覦你啊，或者去對你打咩主意嘅時候，佢會諗到喂唔係話邊個喎。但係當你一日公開你係單身嘅狀態嘅時候咧，簡單啲嚟講，你已經係 fair game 㗎啦，即係個個都可以對你做乜。咁你知石器時代嗰啲溝女戰術啦，就係攞支棍兜嘢搏暈你，然之後拖你入個樹窿，拖你入個山窿啊嘛。咁你諗下係咪？即係你如果喺嗰個時候，你要記住人類，你諗下我哋文明係講緊係呢一萬年啦，嚴格嚟講啦。但係我哋人類歷史係30萬年，咁我哋有29萬年時間都係啲女仔呢個慣咗俾人搏暈，然之後拖緊咗入山窿度。Oh my god！咁你個腦自然就進化到，你就唔會覺得，你會覺得有一個唔掂嘅男伴好過冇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原始嘅一樣嘢嚟嘅，所以好多時候你點解你解釋唔到嗰啲嘢咧？其實就係啲原始嘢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覺得係咁，但係道理上解唔通。有人話講起做家務，呢個好可唔笑啊！可以問呢點解男人阿 Sally 話講起做家唔麻煩？可唔可以問點解男？係啊，我都想問啊。我阿哥係坐喺度屙尿㗎，坐喺度屙係佢都 expose 你阿哥先，係屙尿屙落地下唔抹翻咧，啲尿乾咗之後咧係會臭到飛起，係咯，係嗰種臭係好難形容。我覺得唯一呢個好笑。冇呢一個習慣嘅男人咧，因為佢冇體驗過嗰種臭。嗱唔係啊，好似你啱啱話齋，因為你又有人幫你佢覺得唔臭啫。因為有人幫你搞掂啊嘛。係啊，咁咪係咯。我即係阿媽種出嚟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red flag 嚟嘅。如果個男人佢自己唔識得照顧自己身邊啲嗱，因為好簡單，你大家搬咗出去社會住啦，因為我同 Natalie 又會知嘅，我哋年紀比較近啲啦，咁。你會發現好多嘢，喂！以前你冇諗過自動會完成嘅嘢，例如嗰啲雪櫃有生果有菜嘅，啲衫啊，哇！新淨洗晒，然之後又摺好晒啊！當你自己出嚟住嘅時候，你發現喂冇喎，呢啲嘢全部你要自己搞掂。啊，當你自己俾錢買菜買生果嘅時候，你發現啲菜同生果壞得特別快嘅，係啊，轉個頭，哇！仆街爛晒喎，又要抌喎。咁對於男人嚟講，即係當然啦，男人係比較傾向冇咁理呢啲嘢嘅，即係呢啲我哋叫 home making 嘅 skill 啦，煮嘢啊，家務啊，洗廁所啊呢啲咁嘅嘢嘅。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合格嘅男人，你點都要
你要有嗰種自己執自己手尾嘅意識喺度。咁當你有自己執自己手尾意識，你就知道屙尿屙出街屙一滴都好，嗰一滴之後第二日去到就變惡臭。OK，咁所以如果點解男人屙尿係啊？我就覺得係因為係俾屋企人做壞咯，真係。主要係呢個問題。笑死。OK。唔係因為對呢個點解成日話男人咧？點解唔會話女人咧？因為女人生理結構上咧，你係好難出街。你明唔明啊？我明。即係你踎喺度屙，你唔會有嚿嘢喺度揈㗎嘛？係咪先？唔係㗎，你甩咗你唔係㗎。女人公廁咧唔係咁㗎。啲女仔，因為咧啲好多女仔去廁所咧，即係出面公廁啦，佢哋會揀坐無影燈啦。咁咧一打開個馬桶，哇濕晒，哇 M 血，哇咁。但係呢個我諗你冇經歷過啦。我有聽過㗎，我有聽過呢個，我覺得好神奇嘅呢個現象，即係男女喺公共場合同埋喺屋企咧係調翻轉。講咩？因為總有時候係啊，都係因為有人執手尾咯。呢個女廁因為女廁會有清潔姐姐啊嘛，佢哋 expect 清潔姐姐會搞掂啊嘛，但佢冇諗過或者下一個搞掂，係等下一個搞掂咯。完全唔知道佢哋點解會。唔係，我覺得如果你整好少成咁一兩滴嘅話，我都可以 manage 到。但係你真係好似頭先嗰啲有 M 血啊，我又有解釋。係，我諗到點解。嗱，男廁咧係有尿槽同埋有馬桶嘅。咁你去親男廁，基本上你屙尿都去尿槽屙嘅。而你去馬桶就做大事啦。咁當你做大事嘅時候咧，你會濺出街嘅機會好細嘅。你好難抌炸彈抌歪噶嘛。咁好啦。但係因為女廁係冇馬桶噶嘛，咁所以所有嘢都係喺唔係，sorry，女廁係冇尿槽嘅，咁所以所有嘢都喺馬桶度進行嘅。咁當你進行嘅嘢多嘅時候，嗱，人啊屙尿多過屙屎啦，咁你自然出界嘅機會都高啲啦。呢個係分散投資嘅 concept 係咪？嘢。佢仲有 Ellie 嘅 reply 啊，你未睇啊？我哋係適當嘅時候表達需要男人要有個 perfect balance。呢個啱啱應該講緊 Natalie 嗰樣嘢，即係我想講啊，有樣嘢係，你講。我覺得個 balance 就係睇大家點樣 express 你嘅需求咯。即係譬如話，我要你幫我開水樽蓋，係啦。OK， 水樽呢一樣嘢，譬如當你講到話啊，我 BB 我開唔到啊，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啊？咁嘅時候就會好假噶啦嘛。但係當你講幫我開啊咁樣咧，即係你 casual 啲。但有好命令式喎，唔會咩？唔係咁，唔係即係當然你 casual 咁成件事，對方都知道你唔係命令佢做每一樣嘢咁樣噶嘛。點樣 casual 地咩？我想即係知 casual 啲，俾第二個例子示範下。俾個例子。OK。咁我幫佢扭開佢嘅。咁呢個咪頭先第一個講嚇！但係男人真係中意兩種動作。唔係啊，重點係咧，開到咪自己開咯，開唔到咧，我正想咪俾佢開咯。你開到咪自己開咯。係有啲樽係特別真係難開。係真係開唔到嘅，有啲會真係開唔到。你可唔可以試下幫我開啊？打樣設計一係啊，你可唔可以試下幫我開啊？罐頭50%人係啦，罐頭，喂，你幫我試下開啊咁樣。即係 casual 啲，我覺得你唔好講到成件事好明顯。啊 BB 咧，可唔可以幫我開啊？咁樣唔該啊，唔該啊，唔該你啊，咁樣搞你啊，唔該嘅。咁樣即係 casual 啲，我覺得係睇你點樣 express 呢件事咯。當然比其他嘢都係，即係唔一定開水樽嘅，可能話開水樽，我覺得呢個 level 低啦。如果你即係譬如其他嘢，不如幫佢買 M 巾啊，係咯，呢啲你點樣開口咧？開口我人哋會話點解你唔自己買？我而家好需要啊，你可唔可以幫一幫我手啊？咁樣真係真係急用。係啦，嗱，即係急用嘅話，我相信男仔都會幫手。我覺得有一個，我聽正常你哋咁講咧，我會覺得好詫異嗰樣嘢就係，即係正常男仔嘅諗法就會覺得係幫到女仔就係會係一種成就感嚟。所以點解呢個世界咁撚多兵就係咁解？即係就算你咩着數都冇俾佢，佢幫你嗰一刻，佢其實佢自己有少有滿足感嘅。我覺得唔一定如果係作為你滿足感男朋友都唔可以通過滿足你而攞到成就感嘅話，咁我覺得又係個人嘅問題。但係我想討論一件事啦。佢哋個留言話即係 be grateful。其實我想講我諗絕大部分女仔應該都係 be grateful，
嘅，一定 grateful 嘅。係啦，係但係我覺得點解有陣時可能男仔會覺得冇呢個感覺咧？係咪同亞洲人有關咧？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啦，睇下你哋會點答。你揾男朋友話喂，幫我買包 M 巾啊，你覺得個男人係點諗咧？好尷尬咯。係咯，男仔會覺得尷尬或者可能唔想。其實女仔如果唔點解會覺得尷尬？因為我自己覺得會去尷尬喎。但係我同 Michelle 傾過呢個問題。點解覺得尷尬咧？點解你會覺得男仔會覺得尷尬？因為仲有一個月經羞恥一樣嘢啊嘛。唔係佢拎住呢包嘢嘅時候，落後啊你周圍會有好多異樣嘅目光。雖然大家都知點會有你異樣嘅目光？雖然大家都知你一定係買俾女人用嘅，係啦，我就想講呢樣總會嘢。有人見到你拎住包 M 巾嘅時候望多兩眼嘅，未必係有惡意嘅，但係總有呢樣嘢發生嘅。係，我覺得係兩種咯。一係咧就係會覺得你喺度幫緊個女人做嘢，即係我答翻你個問，點解男仔會覺得 shame 就係佢覺得因為我幫緊個女仔做呢樣嘢，好跟軟弱。住另一樣就係我覺得係真係仲有月經 shame 呢樣嘢，即係我想講好多女仔咧都會即係我用我哋返學或者咩做例子啊，喺間課室拎包 M 巾出嚟呢個行為，淨係呢個行為係啊，都未必會俾人見到咯。即係呢個真嘅會收埋埋。係啦，例如我以前讀女校咧，就比較，因為全部都女仔啊嘛，就比較冇呢個問題嘅。但係我聽過讀男女校係真係要收得好埋，同埋有陣時女仔總會有啲意外發生㗎嘛。你一有意外發生嘅時候，因為我覺得香港嘅性教育其實比較落後嘅。你一有男仔見到你條裙污糟咗咧，好啲嘅可能唔會當住你面講，衰啲嘅或者年紀比較細啲嘅，可能真係當住你面笑。嘲笑。咁嗰啲我覺得係唔成熟嘅表現咯。有陣時係但有陣時真係你，因為女仔有陣時比較早熟噶嘛，佢可能讀緊小六嘅時候，佢已經有呢樣嘢發生㗎啦。但係小六嘅男仔未必已經接受咗呢個教育噶嘛。咁但係女仔喺嗰個時期，你仲係發育緊，你情緒未穩定嘅時候，你一有呢啲嘢發生嘅咧，你將來大個咗，你點樣都有少少陰影喺度嘅。係啦，即係未必係因為你對自己有嚟月經呢樣嘢而感到羞恥，而係因為過往有經歷而感到羞恥咯。咁同樣地，當你嗌你個男朋友幫你去買嘅時候，你都會 care 佢買呢樣嘢嘅時候，佢會唔會好似我當初咁樣收到異樣嘅目光啊，或者可能有困難啊？因為個個女仔都係㗎啦，第一次去買 M 巾嘅時候，總會覺得尷尬咁樣，一定要攞個袋包住佢，唔可以就拎出去㗎嘛。係啦，咁我哋就會代入去攞月餅。我分享下我嘅睇法咯，我覺得冇啊！如果我女朋友或者我想溝嘅女仔叫我幫我買包 M 巾，我覺得哇，免費攞分位啊！攞分位 easy 啊！我都會咁樣覺得咯，我唔覺得買 M 巾或者男人 relate to 月一樣超經嘅嘢撚簡單嘅嘢，然之後個女仔又會覺得好開心嘅嘢。係會咁嗱，開心。如果你嘅前提係你係想你嘅女伴又好啦，你追求對象開心，咁唔係免費攞分位咩？不為係咪先？咁好啦，調翻轉啦。如果佢唔係咁諗咧，咁你又覺得個男仔係唔肯幫你，唔愛你，佢連咁 easy 嘅攞分位佢都唔都唔幫。 take 嘅話，但係你唔會知道個男仔究竟係因為佢唔係你通過個行為，你咪知佢究竟諗啲咩咯？唔係個行為個結果就係佢買定唔買啫嘛。但係佢買同唔買個原因可以有好多噶嘛。唔係，所以我咪就係話你諗佢嘅動機。嗱，你諗佢一開始同你拍拖嘅動機先，係咪先？佢係想你開心啊嘛，正常應該啊。嚇！我哋男仔同女仔拍拖嘅動機唔係就係為咗上床，唔係係咯，我天性上嚟講，真係冇人咁單純就我想個女仔開心，我就同佢拍但拖。係調翻轉咁好冰啊！真但係係點講咧？即係我唔係講緊嗰種好鮮嗰種，淨係想女仔開心啦，即係等價交換地啦。喺個女仔滿足到你嘅需求嘅前提之下，你係會想個女仔開心。即係呢個係先好易俾你同你上床。 Why 如 not？果你詫異咧，我覺得個問題所在就喺呢度，就係你唔覺得呢一樣嘢應該係理所當然，但係其實應該係理所當然。Suppose 係理所當然。咁如果你揾咗啲男仔唔覺得呢一樣嘢係理所當然嘅，咁嗱咁就睇到個問題所在啦。嗱，但係去翻頭先我講性格嗰度啦，即係呢樣嘢 suppose 係理所當然嘅。我依家自己買我都唔會覺得 shameful 嘅，係但係我會唔係理所當然嘅意思係即係男仔同女仔開心係理所當然。唔係買 M 巾唔覺得尷尬呢樣嘢理咁所當然。當然啦，
唔係，但係唔係咁係你我會去理你啊嘛解佢。如果佢唔想買嘅話，我會理解佢背後個原因，可能係因為經有人異樣嘅目光啊咁樣嗰啲咯。我覺得2024年有人會覺得男仔買嗱，正如你啱啱所講啦，全世界都知你買俾條女㗎啦，自己用買俾自咩己用咩？係咪先？咁何來異樣嘅目光咧？人哋冇望你，我 M 巾喎，我有個男人我好難，係咪先？你如果見到個男人正常應該係喺正常係啦，呢個係正面嘅眼咗個問光。題咯，就係正常就係會咁咯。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負面眼光，就會覺得男人老狗都幫條女買 M 巾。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你做一樣嘢，10個人9個人覺得係好嘅，1個人覺得衰嘅時候，咁但係而家唔係有10個有9個人覺得好喎。即係可能仲係一半一半，或係啦者可能都仲係覺得正常嘅節目。呢個思想仲未開放到即係啊！會覺得好似你俾人洗咁樣樣。係啦，嗯，即好似當佢做兵咁樣。因為年哇紀，我相信年紀大啲嘅男性喺面對呢樣嘢方面就比較少困難。咁同樣地，嗱，其實我覺得係去翻嗰個根本嗰個諗法。如果按照呢個邏輯，如果按照喂我幫你買 M 巾就係俾女人洗，咁你請女人食飯都係俾女人洗啊！你俾嗰個女仔拉開棟門，幫佢拉開張凳，幫佢上車開棟門，呢啲全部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咁個問題就係你哋女人究竟想唔想要咁樣嘅男人先？冇乜男仔幫女仔開車門。嗱，唔係呢個純粹可能意識嘅問題嘅，呢個真係意識嘅問題。我覺得呢個真係意識問題。係意識問題。你提咗佢未必唔肯嘅。我都俾人話過嘅，係啦。跟住話完之後我就識啦嚇。但唔係因為好多時候係個企位問題啦，啲女仔中意跟住條仔噶嘛。咁你跟住嘅時候，咁你自然就冇呢個幫你開車門呢一個動作啦。因為你行先噶嘛，咁你自己拉開行咁樣。喂，同埋我覺得係關國家文化事。都係。我試過翻工咧，跟住有個鬼佬啦，跟住嗰陣我要帶佢即係去你當係參觀個地方咁樣啦。咁我行先噶嘛，咁我梗係下意識，我帶我開門，我帶佢行邊度開邊度啊。跟住佢係咧下咧，我開咗門啦，跟住佢都係一定要同我拉住棟門嘅，係一定要好似佢一定要同我搶爭門咯。跟住我就覺得係真係文化問題。去過外國就知係個純粹係個意識唔同咯。不過嗱，講翻啱個重點就係咁，即係呢啲我哋咁係咯，按照咁嘅邏輯啊，唔會幫女仔買 M 巾嘅男仔，都唔會請你食飯，又唔會幫你拉門，又唔會幫你，即係啲好簡單嘅得分位。因為如果佢係咁樣諗嘅話，咁個問題就係咁樣諗嘅男人，你哋想唔想要先？唔想。咪係咯。如果你哋唔想要咁樣諗嘅男人，其實你唔需要去擔心究竟你嘅伴侶，你咪就係將呢一樣嘢 set 做你嘅底線咯，你嘅 boundary 咯。如果你底線 set 唔清楚，你話哇呢條仔佢又唔會咁，又唔會咁，樣樣都唔得。但係佢夠靚仔或者乜撚嘢食，咁然之後你同佢漲咗關係，你就唔好調翻轉去投訴啊！佢唔夠風度啊，佢唔夠咩啊咩食，因為係你一開始你俾佢入嚟㗎嘛。即係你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嘅，你就要將呢樣嘢 set 做到嘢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測試嘅，一個 M 巾測試。或者拍拖之前一定要試咗先。咁又冇啦，我非常之 test 你啊！我唔贊成大家 test 對方嘅伴侶啊，但係你會從其他嘢你會睇到㗎。其實你會從其他嘢會睇到。我有一次問過咧，之前有個男朋友啦，我問佢會唔會幫我買 M 巾，佢同我講翻嘢，我覺得好 shock 嘅嘢就係話，如果我幫你買 M 巾，你會唔會幫我買 condom？呢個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個重點係咁究竟，我覺得兩個出發點唔同喎。我叫你幫我買 M 係連巾，買 condom 都會覺得尷尬㗎，佢會叫我去買㗎。上網買咯，買 condom 幾多歲啊？順豐咯，都唔係送咯，到你冇問題嘅喎呢樣嘢。咁你有時當時要，咁你要即刻賒粉搞撚掂。係咯，唔係冇問題嘅喎呢樣嘢。唔係咁當然有啲女仔覺得冇問題嘅，但係你要記住，即係女仔攞住盒 condom 擺落去個 counter 度。哦，OK，好似你好有需要咁樣變咗。都唔係呢個問題。OK。咁你肯定聯想到之後會發生喺你身上嘅事。然之後結帳嗰條友無論男定女都會打量你上下一塊。啊，係啦，可能會有個既定意識就呢條女係咪成日需要用呢樣嘢？你要記住，就算佢唔會咁做，你都會覺得佢會咁做。個問題就係，或者對女仔個形象其實唔係咁好啊。但係對於男仔買咧，男仔買 condom 咧，咁你覺得埋單嗰條友會點諗啊？
哇！哦，好啊，一仔喎，好嘢，好嘢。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起碼肯買 condom 或者最壞打算啦，就係 neutral 咯，即係咩都冇 feel 咯。咁當然對男女嚟講都係 neutral 啦，但係對女人嚟講係只有 shame， 對男人嚟講係只有 glory。咁你呢個就係唔係一個好嘅類比咯？就調翻轉，即係條仔同你講話，喂，叫你買 condom，我唔想去買，唔好做咯。係咯，你要大家啫嘛。咯，你要啫嘛，你起碼你嘅需要多過佢啊嘛，唔好做咯，完揦咗。係啊，咁但係調翻轉就係，因為一段關係裏邊就係男仔氹女仔開心係 kind of 叫做一個 given 啊，即係如果個男仔唔肯氹你開心，咁其實大家都同意呢條仔係唔要可要啦。但係女仔又冇義務同樣嘅 level 地氹男仔開心嘅噃，係咪先？但係其實我哋會想氹男仔開你心。會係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好嘅，亦都係好健康嘅。但係我講緊即係你冇義務一來啦，二來你係亦都冇義務要做到同樣嘅等級嘅，你明唔明啊？唔係，雖然話雖如即係好簡單講一樣嘢就係，如果我同你拍拖，我係10次食飯9次我請你嘅，咁我請你或者平時我俾你呢一樣嘢就係成立㗎嘛，係咪先？但係如果係我請你5次，你又請我5次咧，咁你就唔會同人講我條仔成日請我食飯㗎啦，因為大家對等咗啊嘛。你明唔明啊？你要有呢個交易嘅關係，你要作為一樣籌碼可以擺上台，就一定要佢做得多過你㗎。係呢個我咁所以唔 argue 係啦，呢個所以點解話男仔氹女仔呢一樣嘢係男仔要做嘅嘢，但係女仔都會氹翻男仔，但係唔係同一個 level 咯，即係可能你個比例可能冇咁極端啦，可能6-4咁樣樣啦。喂，個問題係即係我哋想氹翻男仔，即係我哋唔係話想攞個 even 啦，你氹我幾多，我氹翻你幾多啦，而係想有一個即係好似頭先咁樣講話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啊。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有陣時女仔我哋唔知佢要點樣氹你。起碼我個角度就係買 game 咯我唔識點樣氹佢。我覺得你唔使太過擔心呢樣嘢，因為點數卡對於男開唔開心啊？對於男仔嚟背後幣講，女性嘅 company 已經係一個好處。有但係如果佢條女已經掛住打機唔需要我嘅 company 咧，唔係啊，我你只係需要喺佢隔離陪住佢打機嘅。喂，你唔使喺隔離陪佢打機㗎，佢打機嘅時候你唔好嘈住佢打機就得㗎㗎啦。係，你唔好阻住佢打機。咁樣就算啦唔係其實你已經係俾緊一個好大嘅 favor。唔係，但係你每一個你純粹打機嘅時候唔使啊！你真係唔好諗咁多，真係即係好簡單。男人唔需要咁多嘢，冇話一定要哇！我要一定長期要覺得我滿足呢個 list 又滿足嗰個 list，好簡單啫嘛。你如果同個男仔拍拖，你覺得你除咗見面啦，你成個禮拜唔 WhatsApp 佢，你覺得佢會唔會投訴啊？唔會大部分男仔都唔會投訴啊，係啊，冇問題啊。嗱，就證明咗啦，男仔就係需要安寧啦。你明唔明啊？你會諗，哎呀死！我3個鐘冇揾佢啊，等我 message 佢先。冇男仔會覺得，都唔係冇嘅，即係當然有啦。但係絕大部分男仔都會覺得女朋友冇揾我，冇問題咯，正常咯，非常之正常。明唔明？因為呢樣係你哋嘅 list 嚟噶嘛，但係唔係男仔嘅 list 咯。咁調翻轉就話啊 BB 你今日點啊咁樣真係男仔又亦都未必需要你啲慰問。咁當然你覺得你出於你自己想要呢一樣嘢，而你俾呢一樣嘢人哋係冇問題嘅，都係好健康嘅。咁你間中做下都 OK 嘅。但係對於男人嚟講，我覺得唔可以稱上為一個 needs 咯，即係唔係一樣需要嘅。好簡單陪伴，攬下成日搞掂。咁係陪伴咯，陪伴咯，係咯，陪伴係重要嘅。男女在乎於是否平等。我之前講話點解？你明唔明點解我話平等係點樣平等法先？嗱呢個轉頭探討先。 condom AA 我啱啱講話女仔即係女仔嘅 company 已經係一樣嘢，已經係一個俾男人好處。你明唔明？但我聽過一樣嘢就係嗱，女仔如果唔開心，一定會想男仔陪住噶嘛。但我聽過一樣就係男仔唔開心，佢係連女仔陪都唔想陪佢，因為好似頭先咁樣講，佢會覺得如果向女性展露自己嘅弱點嘅話，係一件好唔男性嘅嘢。係啦，你講呢一樣嘢啱一半唔啱一半，點解咧？男仔係想有女陪，跟住咧，未必一定係你。哦， Oh my god！嗱，唔係喎，因為點講咧？嗱，其實啱啱 tie to 啱啱講嗰樣嘢啦，我就話點解女性嘅陪伴本身已經係對男性一樣好處咧？好簡單，呢個世界有好多夜總會噶嘛，
咁夜總會其實呢個地方就係啲男人俾錢有女仔陪，又唔使負責。有啲 clean 唔係啊！我講緊夜總會，即係講緊即係純粹夜總會呢個行為啊！我唔係講緊之後嘅有啲咩附加服務啊！夜總會本身成件事揾錢嘅形式就係條女陪你飲酒嘅啫嘛，唔包你有得掂，唔包你之後有乜乜㗎嘛。係嘅咩？梗係啦，冇得掂㗎大部分你尤其唔係一定有喂，㗎。俾錢你唔好講話收現錢先代啊嘅問題。以前古代日本嗰啲花灰都係，係啦，日本嗰啲我就知誒都嘅。係啊！依家日本都係㗎，你去日本 Kabakura 都係唔係地方你有得再去飲㗎咋？仲要個女仔飲嗰杯嘢都係你俾錢買㗎。咪日本嗰個你諗下我知，，但係你俾人入香港場費，然之後你再要買自己杯嘢飲，貴到閪咁，舊幾水一杯啤酒，你仲要買俾條女喎，可以唔買嘅。你仲要買俾條女反而買去呢啲地方。喺嗱，但係問題你買乜嘢咧？你如果買自己哇喺乾邑啊咩大吟釀，跟住屌條女阿沙兒搞撚掂，咁又要另一個問題。咁你諗下點解會有男人咁多男人肯俾錢，淨係條女坐喺度同佢飲酒？咪就係講緊本身個女仔陪你呢一樣嘢已經有價值。哦，佢需要有女陪，但係佢唔需要係佢屋企嗰個。唔係兩樣嘢嚟嘅，即係我依家純粹講緊男仔。大陸有得掂，放心，冇我點知？我純粹講緊女仔陪男仔本身已經係一樣福利咁解啫。ISO 嚟㗎，呢個同我咩開唔開心嗰啲冇關係㗎。你咁點解如果你諗明你譬如呢樣嘢先你屋企有女朋友或者有老婆，但係你會想走去出去俾錢揾其他唔識嘅女陪？其實我覺得好多男仔唔開心嘅反應唔係去揾女陪飲酒喎，冇呢樣嘢喎。自己一個私人空一間。係自己一個，一係揾兄弟咯。唔係就係所以去翻頭先嗰度。唔係啊！你啱啱如果嗰句 cap 咗佢啊，因為你話佢唔係唔，佢話咁男人需要條女陪啊嘛。係咁點解會唔想又話唔想佢陪唔佢咧？頭先講緊係話我有陣時啲男仔係唔開心，佢哋想追自己嘅。咁但係你話男仔係要女陪，但係唔一定係你，所以你就講咗佢嗰邊。係啊，但係前後兩者冇關係嘅。我講呢個 statement 係成立嘅，係男人係的確係需要女陪，但係唔一定係你嘅。但係調翻轉嗰樣嘢就係男人嘅唔開心嘅反應係好少係會真係，因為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唔係咁，但係如果我唔開心啦，跟住個女朋友喺度啦，女朋友就問你：喂，你做咩唔開心啊？咁我又要講啦，屌我就係好撚唔想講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咁你有我唔開心咪得咯？即係我搞得掂，因為咁講，正常一個健康關係嘅男仔，佢可能10樣嘢，可能有6、7樣嘢係好過你嘅，或者7、8樣嘢好過你嘅。咁簡單啲嚟講，佢解決唔到個問題，你係幫唔到佢實際啲乜嘢嘅。你明唔明？但係男人會好 appreciate 你陪住佢咯。即係你唔好問佢咩事。咁即係我乜都唔使同佢講，我直接就做自己嘢就得啦。我總之同佢處喺同一個空間，但我唔好理佢。係啊，OK 嘅，咁其實已經係好有幫助。係啊，好有咁樣好唔距離感。情侶。其實女人需要做嘅嘢係比你哋想象中少好多。其實女人好多時候闖出嚟嘅禍就係因為你搞得太多嘢。好似啲宮鬥劇咁嗰啲。係啊，我諗翻起嗰本書，之前我同你講過本書咩？係男人來自火星，女人來自金星啊！係即係好唔同嘅。即係即使你覺得其實佢唔係應該需要我陪佢嘅咩？佢唔係應該開心啲嘅咩？但係本質上，男人就係嚟自火星，佢同你另一個星球嚟嘅。係啊，佢諗法唔同。需求同即係你根本上喺度係絕對係好事嚟嘅。嗯。但係你問東問西就會變咗，一件壞事。就會變咗壞事啦。即係問你你做緊唔開心啊？今日生意唔好，點樣生意唔好啊？邊個客得罪你啊？哇！屌你老！佢就會好唔開心咯，之後就。我本身已經煩咗一次，我同你講又要經係因歷多一次。為喺女仔嘅角度，我哋要講出嚟，我哋先係啦，舒服啊嗱呢個就係男女嗯最大分別啦。男仔係唔使。真係基本性上係唔同咯，男女。如果你遇到一個男仔，佢係要講出嚟咧，咁就好有問題嘅。其實即係呢啲係好自然嘅嘢，就係因為有女性嘅特質嘅男人，你哋係唔會覺得吸引。即係冇人話寫咗條規矩話男人唔可以咁，男人唔可以咁，係純粹係男人嘅行為係通過你哋女人中意啲乜而去改變嘅。而調翻轉咧，女人嘅行為又冇咁受男人改變嘅，因為依家係啲男仔想追女多過女仔想追男仔啊嘛。咁所以基本上係由女方控制多啲嘅呢一 part。OK。有諗通咗啲咩啊？冇，其實諗通就冇話特別諗，理解多咗咯。係係啦，理解多咗咯。咁
都係要啲時間去 tune 自己個 channel 㗎啦，因為好多時我哋女仔諗嘢，男女雙方相處嘅時候，女仔係慣咗用自己角度去諗嘢㗎嘛，男仔其實都一樣㗎啦。男仔都係一樣，所以男仔唔理解女仔嘅問題都係一樣咁嚴重嘅。係啦，咁所以呢個 tune 咯，冇得講。係，我覺得係咯，大家要 tune 咯。所以我覺得俾到單身嘅各位最有用嘅一個意見就係，首先定好自己條底線，然之後要守好自己條底線。呢兩真嘅樣底線係有啲乜嘢啊？係例如咧，好簡單例如呢嗱，你啱啱嘅就係講啦，你單身，你對自己另一半嘅一個要求，因或者為你而家可以控制到嘅你下一個究竟係邊個啊嘛。好似你頭先講話，你想你嗰個伴侶係8分負責任嘅，咁你就堅守住8分負係啊，責任咯。你揾唔到8分負責任嘅，你就唔好惹佢咯。OK，真係呢個深有體會。其他有好多深有嘅，體會即係諗深有體會譬如屙尿，即係如果你係我男朋友嘅話，你屙尿唔可以屙出街，呢啲都可以係一條哦底線。咁你又屙尿摸出界呢個但係呢個好難寫睇啲規矩俾佢。出界要收8分，要俾個 list 佢。係啊，OK，但我覺得而家好多男仔都喺追求階段見到你咁多要求嘅時候，其實你未必好多㗎。我有陣時覺得自己要求其實係好 basic 嘅啫，但係唔知點解好多人眼中就覺得你要求高。例如咧，負責任咯，你頭先咁樣講，係咯，咁真係底線啊要 set。係咯，你負責任要求好高咩？係啦，咁點樣為之負責任？我覺得男仔負責任嘅地方就係，如果我有需要，譬如我有 emergency，我要入醫院啊或者性咁嗰啲，咁你陪喺我身邊，咁我覺得好呢個要求好正常啦咁樣。佢有 comment 啦。如果條仔識得分享唔開心出嚟，即係佢有好多經驗，知點樣先可以令令啲女在意佢，定係讓你識。我覺得如果佢有好多經驗，佢唔會喺呢方面令到啲女在意佢。但係有機會佢會將自己嘅弱點展露出嚟，去博女性嘅母愛咯。係嘅，但係你哋如果有個男仔 friend，如果忽然之間對你訴苦，你會覺得點？你會覺得佢更加吸引定更加唔吸引呢？我會覺得佢好信任我咯，呢件事係值得開心嘅咯係啊。我會開心佢，但係作為異性，你會唔會覺得佢有魅力咗呢？唔會，我係睇信你本身對任咯。呢個人有冇好感啊？係咯，我當你對呢個人本身有好感啦。有好感，我會覺得佢信任我，我會即刻好感到爆震。係啊，係個你個好感更加吸引係在於因為佢所以係信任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男人可以學嘅，就係多啲分享嘢啦。哦，咁但係啊，重點啊，真係緊要嗰啲嘢咧，應該都唔會講嘅。即係我可能有10樣煩惱，我攞啲輕強啲嘅，咁我同啲女仔講下，咁啲女仔覺得哇，佢好信任我，咩事？即係你可以當係高招啦。因為呢一樣嘢都係嘅，即係男女都好啦，都要識得賣萌啊嘛。咁女仔賣萌好簡單啦，扮下 Q，扮下 melody 搞得掂啦。男仔嘅賣萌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嚟嘅，因為你要點樣不失雄風之餘，你又要 show 到自己 vulnerable 嘅位啊。我諗到，依家好多女仔好中意啲犬係，小奶狗。犬係。係啦，弟弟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咧，男人係可以用呢一招係可以好乸成功嘅。咁有啲即係所謂由頭到尾好可能好有男子氣嗰啲男人，拗乸爆頭，唔知點解自己溝唔到嗰啲女咧，就係輸俾呢啲招數。佢軟弱激起嗰個女性母愛啊！係啦，冇錯。但係調翻轉就係你哋作為女仔，你哋又唔好太易賴呢啲招咯。因為都係嗰句啦，好多時候男仔做一樣嘢咧，兩個解釋，因為佢超戇居，因為佢勁高招，係唔會有中間嘅。咁究竟你要判斷究竟佢係高招唔緊要嘅，因為高招佢未必一定係對你有惡意噶嘛。佢可能真係想追你，咁佢用一個高招嚟追你，追完之後佢做一個好男人冇問題嘅。但係戇居就要留意啦，因為通常男仔黑女仔都係衰戇居。係啊，都係，即係好多嗰啲佢唔係刻意玩鳩你啊，佢純粹真係唔識咯。反駁型人格，我真係冇計啊！真係講你又唔識，你又唔做，做你又做錯你又唔改，係啊！哇，咁咯。好有衝突喎，改完有錯。
例如咧，你發生過啲咩事？唔係啊，啱啱提嗰個概念啊嘛，即係唔係唔識，而係唔係唔做，而係唔識，係啦。咁但係一嚟啦唔識咪學咯。 ，if he want he would，真第二係樣嘢咁 If 啊 they 學唔 want to，學嘅 they 啫。所以我一路都覺得係即係永遠一個好嘅識做嘅男人咧，通過極低嘅機率可能係直接教到出嚟啦。但係我見過嘅咧，基本上都係通過傷害女人先練到出嚟。係啊，之後就後人成係啊，然之後通常去到直咗下一個咯。都係教咗3個月。 20尾30頭啦，啲男人啲質素就會開始升高咗好多噶啦。咁但係同時地已經被溝走嘅數量亦都好多，前人種樹，所以整體個後人乘涼 pool 啫。嘅數量應該都係跌咗嘅。係啦，所以廿頭嘅各位就做好準備啦。咁係咪即係廿頭嘅應該揾啲30歲嘅好啲？我唔覺得有，我覺得要有年齡，最好有年齡分別嘅。即係你講話最理想實驗室環境之下啦，可能差3至到8歲咯。咁其實理論上啊，因為嗱，依家淨係講20歲到30歲啦。20歲嘅女仔係同30歲嘅女仔競爭噶嘛，好簡單啫。咁男人所有歲數嘅男人都覺得廿頭嘅女仔正啦，係咪先？咁理論上20歲嘅女仔係同全部年齡層嘅女仔競爭緊啦。咁20歲頭嘅女仔係贏撚晒嘅，即係如果作為喺男性想要嘅嘢上面啦，各方面啦。咁調翻轉20歲嘅男仔亦都同30歲嘅男仔競爭緊嘅，咁20歲嘅男仔係輸撚晒。你明唔明？大家調翻轉，因為大家個 prime 係唔同啊嘛。好啦，咁個問題就嚟啦。咁問題唔係個個20歲嘅女仔都想同啲30歲嘅男仔拍拖噶嘛？即係你都想有啲差唔多年紀啊，多啲嘢，多啲話題講下，或者大家思想接近少少，即係易啲相處啊嘛。雖然就算你講話理論上啊30歲啲男人有經驗有咩性可以照顧得你好啲乜鬼嘢性，咁但係即係同你拍拖除咗係情人關係，仲有朋友關係噶嘛。咁接近你年紀嘅人同你做朋友係會好啲嘅，但係做情人咧就調翻轉啦。咁好多時候你要搞清楚自己究竟你係中意呢個人幾多 percent 係因為中意同佢做 friend， 而幾多 percent 係中意同佢拍拖咁樣樣咯。咁所以即係理論上就講到話，哇，好似啱啱30歲男人個個同20歲女仔拍拖最好咁。咁問題唔係個個女仔接受呢一樣嘢啊嘛。咁當你唔接受嘅時候，你咪揾啲年紀大過你之餘，又去到你接受嘅圈子裏邊咯。咁有啲人可能覺得3歲頂盡，有啲人覺得5歲，有啲人唔介意阿叔嘅咁樣樣。咁其實睇你自己咯。但係好肯定嗰樣嘢就係20歲頭嘅女仔，你哋嗰個 value 係最高，或者好似 Natalie 你 keep 得咁好呢啲啦，都我覺得你同20歲頭冇乜太大分別。唔係真係嘅，真係好多女仔20歲到30歲中間呢段時間你唔會有好明顯嘅，你唔會跌得好明顯㗎。但係女仔其實25歲之後，你係要 keep 㗎啦，係會跌得好明顯嘅。但係大部分男仔唔會，即係未去到，即係有啲可能你會留意到嘅男仔唔會留意到。咁啊係男仔係廢嘅呢一方面，即係男仔唔 care。男仔唔 care 亦都判斷唔到嘅。咁跟住係咯，但係因為你廿歲頭或者20歲中，即係總之你趁年輕後生嘅時候，你本錢最高啊嘛。咁你最好嘅策略就係用你最高嘅本錢去換一個最高質素，你可以揾到最高質素嘅男人翻嚟咯。因為調翻轉，你如果去到過咗30歲之後，你可能冇咁靚女，你可能巢皮少少，你可能咩成咁。會青來你嘅男人嘅質素自然冇咁高啦，因為數量又少啦。咁去到最尾你 settle down 嗰個咧，等你醒過來嘅時候咧，就可能唔係你本身可能20零歲可以溝到嘅人。而如果你20零歲，你全部都係同啲哥哥仔一齊玩，然之後去到最尾未必有好結果，因為去到最尾大家都係即係你真係要結婚組織家庭先叫做成功咁先玩贏呢個遊戲啊嘛。你之前拍過幾多段轟轟烈烈嘅戀情都係冇乸用噶嘛，係咪先？咁究竟你20幾歲嘅時候，你揾幾大年紀咧？咁呢個就睇你自己判斷啦，係咪先？如果你揾啲同年紀嘅，冇錯，當時佢可能玩得開心啲嘅。咁但係調翻轉，你最尾成功過關爆機打緊贏大佬嘅機會都細咗嘅。咁呢個自己各自平衡咯。即係當然理想嘅世界就好似即係每個人第一個揾到即刻可以白頭到老咁樣，但係現實就唔係咁樣樣噶嘛。點都要撞個客板先嘅。冰住，運動
大家仲冇嘢想 add on 㗎？誒話要穩定啲潛力喎，你啊係咪啊？好難嘅，靠你哋判斷咯，真係要清楚判斷。賭博嚟㗎呢個。真係係咯哇，賭自己成世。你廿歲頭，你冇廿歲。廿歲頭冇機會啊！廿歲頭你冇乜機會你點樣去判？你判斷唔到嗰個人係咪潛力股啊？你依家廿歲頭，你啱啱讀完書出嚟，你都未有人生經歷，你點樣去判斷呢個人係咪潛力股？係啦，所以通過聽我哋講呢啲嘢咧，即係人嘅能力就係可以通過古仔可以傳達到經驗。學習係啦，即係人哋話俾你聽前面有個氹啊，咁你唔使踩過落個氹，你都知唔好行嗰度啊嘛。咁所以睇你肯唔肯學習，同埋睇究竟你分析嘅能力咯。因為有另一樣嘢可以打破呢個局面嘅。如果你揾到啲同你年紀相近嘅男仔，即係廿零歲、20歲頭，咁然之後人咧，除咗可以諗嘢之外，我哋仲可以諗自己點諗嘢噶嘛。呢個叫 meta 啦，即係你用一種 meta 嘅方式，你同你嘅另外一半，你會討論究竟你哋思考問題嘅方法、處理衝突嘅方法。因為正常人，當你唔做 meta 嘅思考嘅時候咧，你幾時先識改啊？就係炒咗車先識改啊嘛。咁好多無論男女都係啦，段關係未完嘅時候，你未意識到呢樣嘢已經收咗皮㗎嘛。你未意識到你自己做錯咗。咁男女都係一樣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點樣可以喺你未炒車嘅時候，你已經吸取到個經驗咧？就係你要互相要溝通，要傾。喂，我哋今次嘈完呢樣嘢，究竟我哋下次嘈呢一樣嘢嘅時候點樣樣？就唔係一定要到下一個嘈同一樣嘢嘅時候你先學到，而就係你呢一段關係就學到啊嘛。但係咧，我想話咧，呢樣即係我一路都好清楚知道溝通係非常之重要嘅。無論你喺邊一度都係啊，你職場又好，學校又好，關係都好，家庭都好，乜都好啦，係好重要嘅。但係點解溝通講咁耐，但係依然仲係有咁多炒車嘅事發生咧？就係未必雙方都想溝通。係啦，嗱呢個最重要問題啊！大部分嘅人係做唔到我啱啱講嗰樣諗自己點諗嘢嘅呢一個動作嘅。係，因為其實我同之前嘅男朋友，我都有嘗試去溝通，即係可能有時鬧交嘅時候，我會去表達我點解對呢樣嘢會咁大反應啊，點解我會嬲啊咁樣嗰啲啦。但係我得到嘅 feedback 就係非常之冷淡咯。即係你想同佢討論呢件問題，你想深入嘅時候，對方唔肯同你一齊深入去探討，係會犀你面咯，係啊，跟住唔講嘢咯，係啦，即係你問佢講。話你有冇嘢想講啊，咁嗱，或者你其實點諗啊？理論上去到呢一個時間點，你就已經知道其實你哋冇將來。但係咧，你會唔會覺得咧？你作為一個男人啦，都用男性角度翻，你會覺得啲男人好容易咧會 notice and fence，即係知道啦，對唔住會改噶啦，但係下一次都係咁樣樣。咁其實呢個純粹佢逃避責任嘅策略嚟啫。肯講對唔住已經好好。唔係啊，即係 I mean，你作為一個男人啦，即係我當你做錯嘢激嬲咗條女啦，咁。我覺得呢個嗱，我明你想問乜。嗯。呢個又翻去個男人一開始同你拍拖嘅動機啦。嗱，我用翻一個正常嘅出發點啦，我想女朋友開心。當然個前提就係佢都令到我開心啦。咁好啦，依家我當個女仔係有令到我開心嘅，佢有盡到佢嘅責任嘅，我想要嘅嘢佢有俾到我嘅。咁依家就到我盡我嘅責任啦。咁依家女仔同我表達，喂，我想你呢個行為改喎。OK。咁我男仔我權衡，喂，我改呢樣嘢，我究竟個 cost 有幾多咧？我使唔使泯滅我人性咧？我使唔使遺失自我咧？我唔使嘅。原來我只需要做好少嘢嘅啫。咁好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如果我唔做有咩後果咧？條女會嬲，下次又會嘈啦。咁嘈大家都唔開心啦。咁我咪會選擇做咯。好啦，咁你知道咗正常嘅思考過程啦。咁調翻轉，你依家用翻一個佢唔做嘅結論嚟分析翻佢嘅思考過程。咁就啱啱講嗰幾樣嘢，實肯定係有一樣嘢佢係唔重視㗎。即係佢令到你唔開心，佢唔肯 care。或者做呢樣嘢嘅 cost 太大，或者做一個 cost 太大，或者佢覺得你冇盡到你嘅責任，所以佢都唔需要盡佢責任。好啦，咁嗱呢個就係 meta analysis 啦，因為你諗佢諗你啊嘛，咁所以你咪知佢究竟點諗，你諗佢咯。所以你諗佢諗你嘅時候，你亦都同時要諗你諗佢點諗你。勁複雜。你已經唔知發生咩事啦，唔係正常嘅。我想問，咁如果學你話齋，咁佢唔肯做嗰樣嘢嘅時候，咁
但係佢唔會同你講點解佢唔做喎。喂，咁嗱，我就話啦，佢就係純粹既然你覺得佢唔嗱，你做。分析咗呢幾樣嘢之後啦，你就再分析翻你自己啦。究竟我有冇盡到作為女伴嘅責任咧？咁究竟佢即係如果我有盡到啦，咁你落去下一步咯。女伴責任有啲咩？女伴責任咪就係啱啱我講嘅咯。嗱，你俾到安寧佢啦，你喺性方面滿足到佢啦。即係總之你哋兩個之間啦。咁當然呢有冇盡到責任唔係淨係你講噶嘛，係對方都要同意噶嘛。但係佢覺得我冇盡到責任嘅時候，佢又唔攞出嚟講，咁點樣溝通咧？唔係，所以我就係話你要分析到個問題就係話，你如果睇到你自己冇任何 fault，而對方都唔肯同你溝通，而你係攞緊你嘅情緒，即係開唔開心呢一樣嘢嚟做 leverage，而叫唔喐佢嘅話，咁其實你個關係已經唔成立啦。因為你好簡單啫嘛，即係你簽份合約都係啊，你履行你嘅條款，我履行我嘅條款。如果你單方面唔撚履行條款，個合約就已經完咗㗎啦。你明唔明啊？啱嘅。咁呢個時候你仲繼續履行你嘅條款，就係你戇居啦。你明唔明啊？真係。咁對方佢已經破咗佢嘅合約咯。咁你做乜仲要交貨啊？咁你都唔使交貨啦。咁如果你唔交貨嘅時候，佢覺得有問題，你咪問佢，喂，咁你交貨啊？係咪先？呢個就係 leverage 咯。咁如果佢話哦是撚蛋啦，咁其實已經一開始當初佢唔做嗰樣嘢嘅時候已經完咗啦。如果調翻轉，喂唔係喎，佢發現賴嘢喎咁樣樣，咁你咪可以重新談判咯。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我諗到嘅就係當學你話齋啦，當其中一方履行唔到個條約嘅時候，咁其實呢段關係就已經叫做完咗㗎啦嘛。係理論實際上已經完咗。係啦，咁但係好多時咧，你即係學你話齋，如果佢譬如佢唔做某一樣嘢，係因為佢唔 care 你嘅情緒啦，佢唔 care 你開唔開心啦。係啊係啊。但係佢唔會喺佢知道佢唔 care 你情緒嘅時候，就同你講，我覺得我哋之間有問題，我覺得我哋應該要完。係因為佢嗰一下已經唔 care 你情緒啦嘛。唔係，但係佢亦都唔需要同你講咯。我真係連講嘅 care 都唔 care。唔係，我覺得如果有責任對你有責任，但係對你冇感情嘅男人係會同你講嘅。你最驚嗰啲係對你冇一開始已經對你冇責任，但係又唔 care，然之後又感情又冇揦咗，就會變咗你嗰種狀態。係咯，我聽咗好多人，因為好多時男仔令女，即係點解通常都係女仔講分手先，但係因為男仔好多時佢哋唔會主動同你講，我覺得我哋唔適合啦，我哋分手啦。因為對於男仔嚟講咧，有一個唔掂嘅女伴都係好過冇女伴嘅。但係佢都唔會 care 去maintain呢個關係。咁只要你繼續履行你嘅條款，你間中又俾佢掂下你咁樣，咁佢有乜誘因一定要去 address 呢個問題咧？得過且過。所以去到個重點就係，喂，你覺得條仔唔掂，咁你就唔好俾佢進行某啲行為啊。咁樣當你影響到佢嘅底線，即係 bottom line 啊，唔係講緊道德嗰條底線啊，即係講緊即係公司要揾錢嗰個 bottom line 嘅時候，咁你咪俾佢知道實際有問題出現咗咯。哦，即係好似BB 我今晚好攰，I don't feel like it。咁跟住條仔就會忽然間又好擔心你嘅感情。係啊，因為好多時候啲女人就係，喂，條仔唔掂，但係你又佢想要嘅嘢，你繼續俾佢，各方面啦，係咪先？咁你好難去，你 train 隻狗你都知啦，大佬佢做錯嘢，你唔俾嘢食佢噶嘛？佢做錯嘢，你又俾粒糖佢；佢做啱，你又俾粒糖佢，咁佢咪求撚其咯？呢個我覺得好多女仔都需要。翻個籠度，係。仲有隻貓。係啊，我覺得呢樣嘢其實男女都要咯，包括男人都係，即係當個女仔唔係做緊你想要嘅嘢，或者做緊啲嘢激嬲你嘅時候，你又唔好繼續縱佢咯。調翻轉一撚樣嘅啫，其實。聽落好簡單，聽落好簡單，做落真係好難啊！唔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對男人嚟講都係難嘅，因為男人真係天生係真係唔中意氹女仔嘅。但係點解我咁少俾人氹嘅？未遇到啫。我對上一個係講到明佢唔會氹咯。咁你可以叫佢。好多男都怕麻煩，所以咪我覺得你又冇得咁樣講，可能你會講呢句嘢係因為本身你係咁，亦都可能你適合答。係，但係因為但係咁係你哋棟門係你哋守噶嘛。唔係對門係我哋手。咁你揾唔到咪唔好俾佢入嚟咯。唔係，咁呢個係真嘅，但係我意思就係我哋預咗好多男性
嘅過往經驗入邊，男仔冇俾到我哋嗰種佢哋想氹女仔開心嘅感覺。咁我覺得你因為我哋冇俾人可能你揾伴侶嘅成個群體出咗問題。嗱，好正常噶，因為你諗下人其實生活喺一個好細嘅空間裏邊。你翻學翻工，你翻屋企，跟住你間中可能出去活動下，你行嘅地方其實好少地方，所以你遇到嘅人其實都係好少嘅啫。你話你就算玩 app 咁，你玩完 app 約條友出嚟，咁你都係間中都係約幾個啫，係咪先？即係你會發現有兩樣嘢要睇嘅。第一就係你自己嘅生活空間。喂，我全部 friend 都喺學校識嘅，哇！我全部仔都係公司識。另一樣嘢係啦，就係磁場問題啦，就係你個氣場啦。人以群就係分啊！你呢一個碌行出去，你會吸引到啲咩男仔？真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好多即係你一轉少少形象咧，即係女仔對於女仔嚟講好容易啦。你轉少少形象，你發現你吸引到啲人係完全唔同晒嘅，包括男仔都係一樣，男仔都會咁嘅，係會你。所以你如果覺得發現喂唔係喎，喺我呢個位點解你哋覺得理所當然嗰啲我做唔到嘅？係啊，咁可能就係磁場問題咯。都要揾一個中意你，我覺得你多過你中意佢男。即係唔係外形磁場問題？肯定唔係啦，大佬，你呢啲呢個就係你愛嘅睇下先做係咪要傾呢個啦？開下先。但係我覺得唔係，起碼你唔會有 red flag 先，即係一望你唔會即刻覺得哇要彈遠啲，冇呢樣嘢。唔係啊，好多人覺得我好多仔追好多經驗㗎。都有姐姐啊嘛嘅。咁嗱呢個就去到再細啲嘅位㗎啦，就係你嗰啲髮型啊，你啲眼影啊嗰啲我教你唔到嘅就係，你問其他姊妹。唔係咁你點樣可以乖女碌啲？嗱，我可以話俾你聽，乖女基本上一定係贏蒲碌嘅。咁當然我唔係話你蒲碌啦，但係你係傾蒲多過傾乖嘅，你明唔明啊？你哋嘅乖係要文靜柔弱嗰一 part 啊嘛。白色連身裙，係啦，稍微熱情係咪啊？係咪啊？弱點中晒弱點真係我啲男仔中意白色連身裙。嬲啊！嬲喎，點解嘅？咩啊？點解男仔中意白色連身裙啊？我直情我問埋我個白色係好易解釋嘅啫，因為純潔。我直情問埋我基佬朋友話：你覺得着啲咩去見到男朋友？佢都係話白色連身裙，即係有嗰種學生時代嗰種係咁學校園風。簡直係黐撚線冇問題，嚇。冇問題喎，真係我覺得你唔白色唔得咪黑色咯。唔係，我可以着部分白色，但係你要成條白色連身裙嘅，我自己 carry 唔到。咁啊，同埋你咁高都唔好啦，即係細粒粒嗰啲。係咯，我咁高，你叫我着條白色連身裙，會即刻好驚我少少。唔係究竟白色連身裙呢樣嘢真係咩？講緊個傾向㗎，嗰個傾向真係㗎唔係翻去問下先要咁着，即係個傾向啫。啊！以前啲 ex 都係中意我着白色連身裙㗎，好癲㗎。難怪你一排成日着住嗰條裙。係啊，我真係着白色佢仔仔中意咯，但係我唔唔係白色連身 reasons 裙咧，係一個極端嚟嘅，係一個理想，係一個達唔到嘅極點嚟嘅。我真係即係你太嚮往呢樣嘢啫。要揾男仔嘅時候就搏下啦，着條白色連身裙。聖母瑪利亞哦賣佢咯要。Oh 我 my 覺得 god！好難配嘅，你即刻買多幾條你係嗰啊個成個衣櫃都白色嗰個一開咪就係咁嗰個長度咧，啱啱好 fit 你身形。呢個即係如果你要着得好要睇啊，研究下。唔係冇問題㗎。你哋腳長咧，你就條個裙腳長啲咯。我好多屋企，我俾幾條你。咁咪先，白色連身裙男仔會中意長裙定短裙先？定係及膝裙先？白膝頭上膝頭上，肯定係但唔好太短咯，我覺得。梗係唔好太短，太短就 slut 㗎啦。你睇下幾多麻煩，啲男人丟你老母，又要着裙，又要過膝頭，陰公好似我中學條裙咁過膝頭，好似話過膝頭啊！唔係，但係你覺得攞住把尺喺度。唔係你覺得女仔打扮下啲衫着得靚仔啲啊，難啲啊？定係一個成功嘅男人開間公司啊、投資啊，或者打10幾20年工啊，之後慢慢搏升職，你覺得邊樣難啲？哇，咁你又唔會咁係咯，你冇得咁唔係咁，比你而家講緊，唔係我唔係當然唔係講緊兩樣嘢完全對比啦，但係講首先緊男人 look for 女人嘅嘢，同女人 look for 男人嘅嘢啫。嗱，呢兩喺呢個層面上係對等噶嘛，係咪啊？我覺得現社會絕大部分女仔，即係可能我哋呢個年齡層啦，我哋都唔會 expect 揾到個着西裝、事業有成、開自己公司嘅男人嘅啦。你揾到個有負責任嘅男人，我覺得已經好難同樣地，
啲男人都唔會 expect 我揾到一個着住白色連身裙咁靚女嘅女仔嘅。聽日我你有睇下嘅，而家講緊白色連身就係個傾向啦，就係個傾向啦。即係你知道對方嘅理想型，你亦都知你嘅理想型，咁咪就係兩樣嘢 match 咯。係啊，即係你本身你就好大優勢嘅，你又 fit 啦，你小麥色肌膚呢啲，即係絕對唔係弱點嚟嘅。但係好因為你呢啲係比較男仔都唔中意呢啲膚色。點會啊？啱啊！唔係佢哋嘅問題，係佢哋襯唔起你。係我冇覺得自己有問題嘅，我好中意我自己嘅膚色。好正，你好正。你又唔記得咗我哋一開始講過嗰樣嘢？對於男仔嚟講咧，外貌身材加個性頂得順，然之後受你溝，冇提過膚色喎。唔係咁，但係外貌啊嘛。係，但係問題你會唔會有男仔哇唔得？亞洲男仔偏好係皮膚白嘅女仔即係嘅。韓妹我冇聽過有任何男仔話哇嗰條女好正。你哋唔會講出口嘅，但係你哋潛意識係有呢樣嘢。但係我哋兄弟之間都唔會講呢啲嘢㗎，即係唔會話唔係你要記住喎，你而家講緊嘅係你而家講緊嘅嘢係條仔覺得你性格掂。身材掂，樣又掂，我覺得我着得幾好睇。之後因為你膚色，跟住哇唔得，喂，有留意。碎花裙我有俾個好難 carry，啲男性話好似阿婆，係勁似阿婆咯。喂呀，最緊要清純。冇辦法，真係碎花裙一嚿。碎花又呢個世界已經唔係碎花裙，窗簾布咁樣碎花裙，係啊，佢話台布啊，係啊，嚇。台布咁樣啊碎花裙。哦，係啊，仲有嗰啲 lace 嗰啲都係啊嘛，唔得係窗簾咁樣嘅。我覺得可能係啲人覺得駕馭唔到你，都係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主要翻咁同埋上下你高咧，其實我性格好好嘅，同埋你太撚 fit 啊！你明唔明啊？我唔即係我企喺你隔離，我覺得自己好乸肥，雖然我本身都肥，我覺得特別肥啊！唔係，反而我會覺得肥唔係一個問題，太瘦係一個問題。有啲肉地嘅男仔我唔介意，但係我唔介意問題你額好似頭你唔係作住呢4隻字㗎嘛？即係呢個主要問題咯。唔係，就依家同大家講，唔好有既定印象，覺得自己肥就一定冇機會。你要喺個 Tinder profile 度寫喜歡五花啦。你唔係肥到有啲味出嚟啦開始。同埋你肥仔通常係潛力股嚟㗎嘛。我教過你。真係。係啦，你肥仔我呢個係潛力股嚟㗎。你想講咩啊？你想講咩啊？咁嘅話咧，作為呢個肥仔食家嚟㗎，但係個前提其實都係應該要減咗先。我聽到個關鍵字啊！唔健康200磅大肚腩咁。 200磅係幾 kg 啊？我好同意，因為之前即係我哋之前講過個理論就係話，如果男仔由細到大佢係唔係咁有吸引力嘅話，佢係會珍重女人好多嘅。而如果一個男仔由細到大都係靚仔，慣咗身邊成堆女轉嘅話咧，佢係一定冇咁珍惜你。所以點解啲劇通常都係個男主角好受歡迎，忽然之間遇到個女主角唔中意佢，對佢唔 care，忽然中意咗佢就中意咗佢噶啦。咁調翻轉女仔都係一樣㗎。你如果慣咗成堆兵圍撚住你，無啦啦有一個人對你冇興趣，你都會做乜撚嘢呢個友？咁係嘅，但係咁係人類犯賤啫。都係嘅，因為得唔到嘅先至有挑戰感啊嘛。通常人性係咁樣㗎嘛。我就係覺得我之前中意咗6年嗰個就係因為咁，所以我先中意咗6年。因為我覺得佢有挑戰。係啦，通常都係話你唔係真係咁中意佢嘅咧，純粹係唔甘心。點解你得唔到？你唔係中意佢啊，係因為你得唔到佢啫。但係企喺好 fit 嘅男仔隔離女仔，通常會覺得咩？我覺得女仔係點樣都會覺得自己肥咯，女仔係咯，企喺邊個？其實唔係㗎，係啊。就算係我呢啲身形，我見到自己，我都會覺得自己某一啲位係肥，我覺得會減。係啊，女人就係咁，呢個天性。幾瘦你都係覺得自己要減肥啊！咁啊係。咁啊，幾瘦個女仔成日都開口鬧都係話好肥啊！咁啱㗎，我寧願要男朋友寧願肥仔都唔好受到。係啦，真係係完全唔會考慮咯。我覺得呢個同物理上嘅保護係有關係。太弱啦佢。因為肥仔點都即係點都有彈肉上嘅安全感，有 HP 啊嘛。係啊，係物理上嘅安全感。瘦嘅你真係搞唔掂，除咗你甄子丹啦。肥仔激多懷疑佢個波大㗎。唔好太瘦，唔係太有啲肉地唔係真係好 fit 健身室類型嘅男仔，唔好咁自卑。係啊，俾啲信心自己。反而太瘦嘅男仔都覺得真係要增下肥。有啲好難㗎，唔一定個個都可以。我覺得女仔想要揾仔，其實應該好快就下架㗎咯喎。
唔係前提係你冇要求咯，即係學你話齋頭先我哋要嗰啲負責任8分啊冇底線啊嘅話，你隨時一個你都話 OK 嘅，咁你咪可以求其街到道所以其實我覺得今日我哋嘅帶出嘅重點就係、大家擇偶要小心啲，俾多啲時間要有底線唔好俾人呃咗。但係依家速食年代好多人都冇呢個，所以你就要速食年代，你要唔好速食咯。如何喺速食年代入面脱穎而出咧？好多時你未了解到嗰條友已經 swipe 咗你。係咯，你想係咁扯你。你想有底線，你想有時間去了解嗰個人都冇。但係係咯，咁但係因為佢會覺得你想屌佢，即係你佢唔啱，係因為條鎖 channel 匙喺你手上嘅，所以基本上你覺得佢 rush 得滯，你咪下個咯。係你本身如果唔同你同世其實你面對嘅問題，即係我又唔想講到好似唔係貶低全部女性啦，但基本上女仔話揾唔到好男人嘅問題咧，係比男人面對揾唔到女肯接受自己嘅問題係微不足道嘅。你諗下，用你諗下一個同你同樣年紀嘅男仔啦，然之後又你唔好諗到佢好似你咁靚女咁靚仔啦，你當佢一個正常嘅男仔啦，可能有份工 OK 3、4字頭收入咁樣樣。有跟住2字頭我都已經好開心。你唔好講3、二字頭，4字頭我俾多啲啦。就算你3、4字頭啦 ，OK，基本上係好難揾到女接受。即係一個5、6分嘅平均嘅男仔，成世人啊嚇，會受佢溝嘅女仔係可能係少於5個。啊，呢個有少少嘢我想講一講。係你成日即係可能會用分數去評價女仔，可能高分啲就容易啲溝仔，男仔就一定要係7、8、9分你先至好容易有女。但係其實我覺得咧，有好多咧4、5、6分中間嘅男仔咧，其實佢哋可以做到6、7分嘅。但係點解我哋會評佢哋做4、5、6分咧？係因為佢哋唔整理自己樣嘅問題啊！我明。係啦，有陣時佢哋可能潛質唔差嘅，但係好多香港男仔唔知點解佢哋唔會 pay effort 去打扮自己啊、整理自己啊咁樣嗰出啲。街 gel 下頭，我戴下覺得 con 基本吧。我覺得你講呢樣嘢 kind of 啱，但係冇你講到咁誇張。即係一個6分嘅男仔打你好，可能變咗7分。但係一個4分嘅男仔，基本上冇可能變成7分。有好多改造片，你哋有冇睇過？有有啲啲改造員都係咁樣嘅喎。唔係啊，個問題但係嗱，因為咧人睇人咧外貌上係好原始嘅。嗰個係咪靚仔咧？就算靚仔，佢亂撚到仆街，你都係睇得出佢靚仔。點解？我哋睇五官嘅，睇你啲眼耳口鼻對得齊唔齊啊？因為其實點解人係要以貌取人，係因為基因問題啊嘛。咁你諗下，石器時代啲人個個都披頭散髮㗎啦。咁石器時代唔通個個都4、5、6分，冇可能㗎嘛？唔係咁，佢哋嗰陣時仲會睇埋身形同埋能力㗎嘛。係嘅，但係調翻轉嗰樣嘢就係、咁，個個都要俾獅子追，咁個個都好 fit 㗎啦。同埋我覺得以前石器時代應該反而冇咁着重樣㗎。對於能力女多唔係幾時都係會着重樣嘅，因為其實係樣靚就係基因好。你有幾可見過有錢佬係樣衰嘅，或者生出嚟啲仔女啲有錢佬係靚仔喎。啲有錢佬唔係當然有嘅，但係你見到啲真係即係嗰啲富豪家族啊，鍾培生唔係淨係講香港話嗱，大佬唔好得罪中山先，始終大家都係我好中意中山，我日日都有睇佢 IG views 嘅。 OK 我想加入即係培生培 I 生 mean，你會見到有錢人家佢哋嘅老婆好靚，係其實佢哋即係平均生出嚟仔女咧，嗰啲外觀值係高啲嘅，呢個係真嘅，係有統計嘅直頭。咁其實咁要拎賭王嚟做例子啦。有關係，因為靚仔或者靚女係的確係天生，即係同你個基因嗰個等級係有關嘅。咁冇辦法嘅呢一樣嘢，呢個只可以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你話，哇咁如果我樣衰啊或者點算啊，男仔女仔咁冇啊，你其實揾翻同你同 grade 嘅嘢咪得咯。即係唔係個個一定，即係有好多時候現代文化就係下，因為你成日碌 IG，成日睇咁多社交網絡咧，你會見到好多靚仔靚女，成日覺得自己係要揾嗰啲啊嘛。但係其實唔係噶嘛，你諗下以前嘅社會，唔好話去到石器時代啦，你100年前、200年前嘅社會，基本上你一世人你接觸可能唔夠100個人。咁嗰100個人裏邊，你見到喂呢個對你有興趣，跟住你如果 skip 咗就可能冇噶啦咁樣，咁啊個個都20零歲就已經結晒婚咁樣。所以呢個問題係好多時候點解現代女性又好男性又好
個標準拉到咁乸高咧？因為網絡太多靚仔靚女。以前你一個人靚仔，佢可能喺條村度，佢全村最靚仔，咁都係可能20條友識佢啫。你依家嗰個全村最靚仔嗰個400萬人識佢，6億人識佢咁，屌！咁人哋個個就同佢比㗎啦，係咪先？如果你以前住喺條村度300條友，跟住之後你最靚仔嗰個就係8兩金咁樣，咁你所有嘢就同8兩金比㗎啦，係咪先？咁你個標準自然冇咁高㗎啦。呢個啱嘅，但係點講咧？所以對於女仔嚟講，另一個忠告就係、呢個係公認事實嚟嘅。女仔講嘅平均咧，其實喺整體個 scale 裏邊已經係7、8、9以上啦。即係成日問啲女仔，喂，你男朋友點啊 ？OK 啦，正常樣咯。跟住一開出嚟撲街靚仔。唔係，但係我哋咁樣講係因為驚俾得太高期待，啲 friend 佢哋一見到張相就嚇呢個。但係問題，你心目中你可能真係覺得你男朋友特別靚仔，因為你心目中嘅靚仔係 BTS 嗰扎，咁然之後咁對比 BTS 你男朋友普通佢咯。咁但係問題，你男朋友對比起真係普通嗰啲，就已經係 BTS level 啦。有機會係咁，係啊，你有比較有傷害。唔係啱嘅，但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你係譬如4、5、6分，我唔講4分啦，可能5、6分嗰啲男仔啦，你只要稍微肯打扮一下，其實你哋都係有 chance 嘅喎。咁你可能你真係身邊你少真係4、5、6分嘅人。唔好講4、5、6啦，4分啦，淨係講。4分點樣為之4分？點樣為之4分？好啊，呢個時候就大家 search 下。我曾經4分8兩金8兩金1分。8兩金係樣衰嘅代名詞嚟噶嘛 ？OK 嗱，呢個鬼佬嘅 scale 嚟嘅，咁所以就未必套用亞洲人啦。咁但係大家幻想差唔多類似，即係個重點係嗰個五官嗰個水準啦，就唔係話你一眼望落去嗰個感覺。一眼望落去嘅感覺都係嘅。睇下先，有個網嘅。直接揾呢啲圖啦。喂 ，share 翻落翻嘅，咪玩啲咩咁嘅嘢嘅？你就咁 cap 啦 ，screen cap。我驚過4分。放大樣。好啦，勁似通緝犯喎，真係薯仔係咩事啊？大家由1分開始睇起啦，1分啦呢啲就好嚴重嘅，即係可能面容扭曲啊，或者有啲天生有啲問題啊咁樣啦。咁就2分啦，呢個係。所以8兩金係有4分嘅。係，我而家開始明啦，我開始明啦。嗱，4分，咁你諗下，你望住呢啲男仔，你覺得佢真係打扮完真係可以有7分咩？嗱，7分講緊唔好講有7分。呢個 level 喎。你起碼高一個 level。係啦，我就係話嗱，個重點係我同高個 level 爭好多啦，就係高一個 level 咯。但係你諗下，你高一個 level，你嗰個嗱，問題大家望住5分呢個位先，有邊個覺得5分呢啲係靚仔嘅先？最尾一個其實 OK 嘅佢，其實 OK 咯。我覺得香港人係比較即係呢方面係冇咁嚴重啊呢個問題，因為喺外國咧，佢哋望到呢5分呢啲個個都覺得樣衰嘅。唔係，我覺得係髮型問題。都係嘅，咁當然你講緊整體都係嗰句，你要執下自己係啦，咯。你執係啊，其實係啱你嘅 style，有冇打扮嘅問題咯。嗱，咁我哋唔好睇9分10分啦。Brad Pitt 好靚仔啊！問題 Brad Pitt 梗係靚仔嘅，咁個問題就係嗱，你哋自己望住呢個 scale 啦，你諗下大家過往嘅 X 啦，大概係邊個水準咧？相信都我俾個相你睇。俾個水咪就係你肯定唔係呢啲啦。可能要上翻去。你上次都同我咁大鑊，我想知道我 X 係處於邊度咧？我唔知。再上翻去咯。再碌翻上去先，你唔好咁樣。啲觀眾而家係咪睇緊呢個畫面？係啊。再上翻去。你睇，唔好唔小心 like 到。你已經 like 咗啦。OK。OK，我覺得6咯。係咯。係咯，少少靚仔啦，但係性格
佢唔係佢硬肯打扮嘅，唔係其實佢本身唔喂算，喂，出鏡。佢本身唔係唔佢算靚仔好整理㗎但係佢整理咗之後，佢係佢算超級乾淨算高分嘅。佢超級乾淨，佢超級乾淨，我就係睇中佢一樣嘢。乾淨啊嘛，係啊，佢好企理佢嘅個人揾清潔龍眼得係啦咗啦。其實你男仔唔係，我哋女仔唔係就係真係明淨係睇個樣，你其真係明他嘢都可以加分嘅咯。明嘅呢個係的確係。但係如果你第一眼我哋識你嘅時候，你已經係唔整潔嘅話，你咁當然真係即係4分嘅呢一個分數係純粹講外表啦。咁如果佢又有錢，或者佢又好撚搞笑，或者佢又識玩樂器，或者呢有路咁有其他嘢咧，咁咪可能加到分咯。咁對於整體嚟講，你就係揾到一個即係你覺得整體同你分數接近嘅人啦。最好就唔好揾啲分數太高啦，因為最尾冇好結果。個問題就係因為對方 leverage 大過你嘅時候咧，你叫唔喐佢嘅。你用你嘅所有嘢去想即係攞嚟做籌碼都唔夠改變到個行為。咁你改變唔到個行為，你其實好難成個關係會成功嘅。係啊。 OK，大家仲有冇啲咩想 add on 㗎？好彩冇就呢個世界冇一夫多妻咯。乜嘢？點解？寧願做8、9分嘅嗰啲第100個老婆，都唔會想做嗰啲5分。男仔樣唔係最重好多女仔都係要咁諗㗎。應該能力、錢、幽默感、溝通能力呢啲加埋緊要嗰啲。嗱，佢呢個就係一個好成熟嘅諗法嚟。係啊，但係我哋都明白，即係呢個叫做點講咧？理性上係咁講啦，咁但係問題你哋作為後生女，你好難要你接受呢一樣嘢嘅。唔係即係你遇到個叔叔，可能佢真係好乸搞笑，又好有錢，又好咩成，然之後你有個同你差唔多年紀嘅男仔，廢廢地，你可能都係揀嗰個廢廢地嗰個男仔嘅咧。所以冇話一定要點咯，你每個人條路都係自己行出嚟嘅。 10分係邊個？啲咩人10分啊？BTS 咯。佢呢個 scale 應該係特登係冇10分嘅。嗯，幽完默美嘅男人係唔好緊存在係嘛？好佢話對於每個人嚟講10分都唔同咯，嗯，係啊，就係對於你嚟講嘅10分就係中晒你嘅9分咯。你中意佢，你愛佢咪10分 Bonus 咯，係咯。啱啱有個留言，佢話咩10分係咪 Leo？佢話邊個唔係 Leo？唔係，佢邊個幽默 Leo？好緊要，至少唔會俾嗰個女仔悶先。其實我係我覺得覺得係。咩 Leo？但係咧，我覺得唔知我同佢傾過呢個問題，即係我覺得唔係幽唔幽默嘅問題，係你啱唔啱頻率嘅問題咯。即係你同嗰個人啱唔啱頻率。即即係我覆翻你啱啱個問題啦。有錢你當係條件好好嘅叔叔，同一個條件差但識係講嘢，同你有同頻率嘅人，但係後生仔咁樣，其實我覺得個分別唔係在於有冇錢有冇乜嘢，而係你同嗰個人有冇溝唔溝通到咯，啱唔啱頻率咯。有冇代溝？哦，李安納度後生可能有10分嘅，依家有啲矮靚叔。有戲拍就手彎㗎啦。我同意啊，溝通其實好緊要嘅。咁調翻轉就係你揾啲，如果係年紀大過你嘅男人咧，佢同你同頻率嘅方法唔係純粹同你年紀接近，然之後同你咁啱中意啲嘢一樣，而係佢對住所有人嘅溝通能力都強，係啊，係啊，啱啊。咁亦都會吸引到。因為佢無論對住佢同年，或者佢對後生好多，對女仔對男仔，佢全部都識講。咁當然呢個係一個理想形態啦，未必一定咁易揾到嘅。但係我明呢樣嘢好重要，同埋即係把口掂咧，係可以補到好多外觀上嘅，係咪先？外觀上嘅不足係靠把口係可以補到嘅。但係我唔知，我想講咧，我覺得由細到大咧，我嘅字典入邊好似係冇乜靚仔呢個 term 嘅，即係我好少我會覺得一個人靚仔咯。我唔知喎，我覺得係我個即係字典入邊冇呢樣嘢，我就會覺得嗰個人順眼，或者真係五官生得唔錯。但係我真係好少會覺得嗰個人真係好靚仔或者乜嘢。即係我舉個例子，車人優啊，我車靚仔㗎嘛我都覺得佢靚仔。唔係即係順眼但係我會係對我嚟講，我就係會覺得佢五官生得幾好。係啦，即係你會覺得佢比一般人好睇，但係你唔會話啊好靚仔啊，我好中意佢啊，落搭啊。係啊，即係咧啲人追星或者乜嘢咧，佢會形容嗰個人靚仔或者乜嘢，佢覺得佢靚仔先方面。我理解唔到咯。係啊係，我覺得我係理解唔到呢樣嘢。我都係最近先理解到點解啲人會追星咯。另一個對 topic，於我覺得對於女仔嚟講咧，女仔係冇咁易俾外表，淨係單純外表呢樣嘢吸引。
所以你哋講呢樣嘢係其實好合理嘅，只不過女仔嘅對於靚仔嘅反應激烈過男仔啫嘛。即係個男仔可能望到個靚女，哇扯緊晒旗，然之後覺得好正，但係女仔見到靚仔都係望一眼嘅事嚟嘅啫嘛。係，但係個男仔係可能哇好撚正喎，但係佢表現出嚟就係咁。但係女仔需要埋了解。男仔見到靚女，佢哋個反應可以好明顯。唔係，但係嗰啲係即係比較大部分。係啊，你知啊？我試過之前喺日本咧，跟住有3個，即係有喺個車粉度啦，你當係。跟住我個 friend 話有3條仔及緊我啦，但係佢哋個及咧及個係隻眼係真係盯住喺你身上。我人生未試過接受咁熱烈嘅目光，係啊，咁劇烈嘅目光咯。但係不過呢個唔係，我覺得呢個係日本人及女同香港人及女嘅分別啫。我都覺得。我覺得係真係有分別嘅呢個係。香港人及女都係可以好熾熱嘅，但係我嘅意思就係嗱女仔見到男仔好靚仔，我哋可能真係望一眼 admire 完，跟住我哋就走㗎啦嘛。男仔係可以由你離遠處望嘅時候已經望住你，到你經過佢哋身邊嘅時候，跟住呢個我解釋到嘅，因為靚嘅女仔對於男仔係有一種魔力嘅。尤其係你冇乜經驗、冇抵抗力嘅男仔咧，因為男仔同女仔唔同啊嘛。男仔通常嘅靚仔咧係限於外表啦。咁大家你唔係赤裸出街啊嘛，你唔係個戰狼300咁行街啊嘛。咁你就算有19腹肌，人哋都睇你唔到啊嘛，就係睇到你件衫嘅啫嘛。咁你唔會望住佢件衫，哇！件衫好正喎，身材好好，你睇唔出噶嘛。咁所以通常女仔對男仔嘅所謂靚仔就係限於個樣啦。但係對於靚女嚟講咧，你係成個人360度嘅剪影都係好吸引嘅，因為曲線係咪？零死角。因為有一樣好 Brad Pitt 嘅嘢就係女性呢一個性別整體就係靚過男性呢個性別，你明唔明？即係一個靚女係可以由頭到腳趾尾每一 part 都係好靚嘅，即係男仔會覺得。因為我哋好多 detail。但係你女仔你好難覺得一個男仔即係由頭到腳都好少人滿足到呢一個 standard 㗎嘛，係咪先？就算佢可能好靚仔，但係佢可能有個肚腩仔咁樣，或者佢可能未必好 fit 啦，除緊晒衫可能都係屌有毛有剩咁樣。咁你唔會望到啲毛，哇！啲毛好撚正，你冇呢樣嘢㗎嘛？你中意佢就中意佢。係，但係你唔會望住佢一拍毛，然之後覺得正咯。我試過望住我 ex 腳毛，跟住我話都幾靚。係佢搣㗎嘛，你好中意搣㗎。係，我唔懷疑你有呢種情況，但係你同男人嗰個生理嘅反應對比係唔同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但係在座各位都冇做過男人，就好難解釋到俾你聽嘅。但係下世同你講啊，下世係真係有呢一樣嘢嘅，即係嗰個你係有種，即係呢一樣嘢係好多女仔唔明嗰樣嘢咯。尤其係後生嘅女仔咧，你唔明你對男人嗰種，尤其係冇抵抗力嘅男人嗰種魔力咧，好多時候點解你解釋唔到啲男人點解會做某啲行為啊，或者你嗰啲咩夾撚住晒你就係咁解。其實就係咁解。唔係因為即係喺我哋女仔嘅角度會覺得點解你即係由我自己，首先我唔會覺得自己有啲咩咁特別啦。女仔通常都係咁樣定義自己啦，我唔係一個特別靚女嘅人，通常就係咁樣定義噶嘛。其次就係就算個靚女都係咁講㗎啦，屌！你唔係咁樣嘅，但係同埋就係男仔，你哋唔係冇拍過拖，唔係冇見過女仔噶嘛。我起碼喺我個角度，我就會覺得你唔係未見過女人嘅時候，點解你個反應可以咁大？我呢個就係通常我唔明嘅地方。不過我都有少少驚嘅，即係好似我喺街見到靚女咧，真係靚到我擰轉頭追佢快望嗰程度，我係會嘅。我係會嘅。女仔係會覺得其他女仔正㗎嘛，係。但係男仔係唔會覺得哇靚仔喎。嚇唔會嘅咩？唔會好似佢咁樣咯。你啱先講咩話？佢話佢見到靚女嘅話，佢係會追住佢。即係靚到，即係真係有女咁你有少少變態。唔係啊，真係有女可以正到你會個頭轉埋過去望嗰種概念。同埋就算男仔，我第一日識我覺得個魔力係啊！多謝你，多謝。多謝。其他男仔點解係靚仔咧？係要學翻嚟嘅，係要睇啲女仔講，哇呢個靚仔，哦原來咁就叫靚仔，即係要咁樣學翻嚟。哦，即係佢嗰個 standard。但係你見到靚女，你唔使人話俾你聽㗎嘛。O K。唔使有其他男人教你㗎嘛。雜。你望靚女先。O K。呢樣嘢係好合理。O K。
好啦，咁今日就差唔多咯，我都講哋咗好多嘢。係啊，留翻啲下集講啊，我哋要。我特登留咗好多嘢下集。係啊我啲圖表嗰收聲啲，我快拎晒出係啦，嚟。啲圖表啊，仲有得我睇過，等多啲，等多啲 view 先攞係咯好嘢出嚟。真係轉翻個好啦， screen 係我轉翻做係咯，我哋先。好啦，咁見到見到靚女嘅望到靚，真係真係唔好嘥啊！大佬真係好啦，難得啊咁今日就是這樣啦。好，好啦，OK，多謝晒大家。多謝我哋多謝嘉賓，多謝觀眾，多謝嘅嘉賓，係多謝晒 Natalie 今日。好，IG 就係喎，俾埋 IG 係喎，俾喎。大家 IG 先啊。喂嗱，我哋擺咗我哋 Rap Hill 嘅 IG 先，係之後嘉賓我哋再喺 Story 鋪啦，不如好嘅，好嘅。係啦，Rap IG 係咩嚟寫啊？ rpp.hk 你有冇 send 到出嚟？有頂嗰度頂你係啦，3個 P，你 copy 個名咯。多謝咁多位觀眾係啊記得未 subscribe 嘅 subscribe，哇，醒啦！仲想睇下一次嘅 subscribe。如果下次有啲咩 topic 想講呢，都想我哋講呢，都可以IGDM 同我哋講啦，或者係啦。有感情困擾，係啊我希望，隨時 DM 我哋因為今集都係第一集啦，可能分享嘅內容都會比較虛啲啦。咁希望如果大家遲啲有啲咩主題有咩嘢想拎出嚟傾嘅，都可以傾啦。同埋可能自己有啲咩感情困擾嘅，都可以希望遲啲聽到，等大家去同我哋分享咁好啊，樣。好啊。好，very good，好好，thank you，拜拜。好，拜拜，拜拜。